分別咧就係、是、奉公守法、遠離毒品、支持更新同埋愛護家國，就係、是、咁啦。所以咧，成日傳媒咧睇完好正面噶。可唔可以話最即係多愛國情懷啊，多香港嘅元素咧，即係政治元素咧，就係懲教署咧？嘗試打開有關性的話題，測試對方的底線，再誘使兒童自拍裸露的影像，甚至是見面作出非法行為。警方說很多交友程式都推出完後即刪除的對話模式，令到兒童誤以為傳送有性意味的訊息或者裸露影像不會流傳到網上。警方提醒市民切勿傳送私密影像，又提醒家長、照顧者和教師要協助兒童建立正確價值觀，應對網絡潛在危機。港大防止自殺研究中心獲得馬會撥款，正是研發一套預防自殺預警系統，預計兩三個月之內推出，協助社會加強預防自殺行為。中心總監葉兆輝說，新系統會每日整合自殺個案數字，透過監察趨勢得出社會發生自殺個案的風險，如果個案數字超出正常水平三個標準差，就會被視為達到危機水平。以現時情況為例，本港平均每日有 2.17 宗自殺個案，如果超出6宗的話，就屬於危機水平。他說系統會分為三個等級，以不同顏色顯示預警水平高低，並且在網頁定期更新，給各界及早介入和預防自殺個案，同時為有需要人士提供支援配套等資訊。津貼中學議會主席李依瑩說，學生輕生的情況今年以來有所舒緩，不過認同要繼續以不同工具評估學生的精神健康，及早找出高危學生。四川甘孜州瓦崗縣山火發生超過兩日，當地消防說撲救進展順利，其中一號火場的明火救熄進入清理階段，而二號和三號火場亦都按照既定計劃撲救順利，消防成功阻截二號火場向東北方向蔓延。瓦崗縣山林在上星期五傍晚起火，星期六下午因為大火，火勢蔓延，一度逼近縣城和一條國道。消防逆行三次，成功將火勢控制在瓦崗後山。德國總理索爾茨由約旦轉抵以色列訪問，和總理內塔尼亞胡在耶路撒冷會面，討論加沙戰事。内塔尼亚胡在联合记者会上说，以军进入加沙南部拉法市清剿哈马斯武装分子之前，会被当地的平民离开，强调不会围困平民。不过索尔茨当面反驳，说目前有大约150万人在拉法市避难，质疑以色列可以怎样保护和转移平民。这次新闻报道完。天气报告，本港地區今日天氣預測大致多雲，有
左右，吹微风，渐转吹和缓东风。展望听日渐转吹偏北风，气温开始下降。随后一两日早上清凉，日间干燥。接近周末至到下周初，气温逐步回升。而家系22度，相对湿度94%。财经 online。亚太区股市个别发展。早晨啊，各位老友记，咁啊，一个嘅3月18日啦，咁啊，一个嘅老汪香港 Morning Glory， 星期一香港时间嘅早上8:40同大家见面啦。咁啊，而家咧就已经有500人咧就喺个 chat room 里边咧就等紧开场单定凳仔，食住蛋扭字啊、奶酱多啊，或者系食紧麦皮啊，又或者系一个嘅通粉火腿系嘛？咁我唔知道大家食。早餐的時候咧，如果食麥皮咧，中唔中意加只雞蛋落去嘅咧？我就好撚中意加只雞蛋嘅。咁但係俾我女啊同我老婆咧就鬧鳩我，因為點解咧？麥皮就 suppose 幫我就即係去膽固醇啊，清下啲血管啊咁樣。咁又加牛奶，又加啲雞蛋落去咧，就又係講鬼入講鬼出咁啊，成日鬧鬼我。咁啊，但係咧有段時間咧，我就好怕食麥皮，又係試啲好結嘅麥皮。咁我老婆就將通常煮嗰啲麥皮咧，就結到咧。哇，好似紅毛泥咁撚樣啊！咁就我要加奶落去開翻稀佢，或者加翻啲煉奶啊，加啲雞蛋落去咁就好味嘅。咁但係
又糖尿啦，咁又加加埋埋有咁多啲啊雞蛋啊，咁又俾佢孖叉啦咁樣。即係而家人到中年，係嘛？食乜嘢都俾人哋夾住咧，嗰種嘅慘法咧，真係都幾頭痕。咁啊，大家好啊，咁啊見到啊街坊啊 Penny 入咗嚟啦，阿徐星啊睇直播到九點鐘要開工，好啊。咁啊，跟住今晚要記得重温啦。咁啊，阿 Fred 喺度啦，五爪金龍啦，咁啊，跟住又有阿 Shelly 啦。E-Man 聰啦，啊 Old Dog 啦 ，Pinky Pinky 啦 ，Alex 仔啦，咁啊 Andrew 又喺度啦嚇，由頭哥，咁啊阿偉哥入咗嚟未啊？超哥就應該要照顧緊阿小集，啱啱同阿超哥咧就錄影完呢一個大院有落啊，阿廖三明特輯，阿小集咧就病咗 ，cam cam cam， 咁啊超哥就即係憂心戚戚啊，真係即係掛住個仔啊，真係驚阿仔 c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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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唔知佢有啲咩嘢咁樣啊嘛，即係好鬼死錫個仔嘅超哥，咁啊跟住阿白貓哥哥又喺度 ，Rabbit 仔。Timothy 啊 ，Connie、陳米高、Joseph 啊，跟住 P.S. 周啊，嘻嘻吼吼啊，好多朋友都入咗嚟啦。咁啊，陳力奇啦，咁啊，跟住又有富豪巴士啦 ，Helen 啦，往事如煙啦 ，Ruby 仔啦，啊，一個二個都喺度啦。Better Call Mouse 啊，咁啊，咋咋林有咁多人啦。咁啊，今個 weekend 你哋過成點咧？今個 weekend 咧，我就真係麻麻地啊。其實我自己就即係阿巴士佬，你都入咗嚟啦。咁啊，阿廖小姐入咗嚟啦。咁啊，因为点解咧？听咗好多香港嘅啲嘅新闻咧，个心都揞揞住啦。咁啊，跟紧住又听紧咗好多嘅铺头又话要执笠啦，又话要结业啦。咁啊，跟住又见紧到个香港政府即系走出嚟勾握啦，个扎嘅捻官啊，即系讲紧到香港，哇！屌你老尾閪，冚家产，歌舞升平啊，又多盛事啊，屌你老尾閪，依家仲大家屌屌依一个嘅金融展览啦，系嘛？咁啊。跟住又有啲蕭澤怡啲撚樣出嚟叫大家互相篤灰啦，你係好唔撚中意啊，係嘛？咁啊，跟住又有啲撚樣就屌你老尾啊，又話啲老年人嘅自殺率就飆高啦。咁主要個原因咧就係啲後生仔移撚曬民啦，抌低啲老人家喺香港唔撚理鳩佢啦，咁樣樣。哇！我真係屌你老尾，我聽撚完之後，我真係屌你敏撚到一個個點。喂，後生仔要移民係啲老人家逼鳩佢走，但係佢哋班撚樣外邊有好路數抌低個老人家。喂，你諗清楚先好喎、啊。系嘛？屌你老尾系，你见捻到阿黄宗尧入去立法局，屌你老尾五分钟，屌你老母，而家要坐六年几？嗰、那个嘅猪閪人形猪欢喜，嗰条嘅臭閪黄丝牙，屌你老尾系咪特权阶级啊？你老母，你走出嚟播毒，搞捻到香港动态清零，可唔可以大家要戴口罩？屌你老母安心出行，老人家出唔捻到嚟，屌你咪死喺老人院，死喺 ICU。啲親戚都唔撚探得佢，就係呢條臭閪走出嚟播毒。嗱，我冇 scientific 證據證明你係咪屌你咁多香港屌你冚家產閪冧都係主要靠你，但你就屌你老母斷正，偽造呢啲嘅行蹤記錄，係嘛？又走出嚟播毒，自己感染咗，屌我就真係賴你數噶。邊個對香港嘅災害屌你老母多咧？係黃思雅多定黃宗耀多咧？我諗稍為屌你老尾閪冚家產邊撚個撚樣有正常嘅邏輯思維？都知撚到依個黃絲啊，應該係浸豬籠啦！屌你老母做冚家產做扁皮鴨啦！屌你老母捉佢做燒豬啦！你對香港嗰個破壞同損害嘅，你冚家產，你屌你老母搞撚咗幾撚咗人命啊！經濟金錢損失，佢老母閪就160小時，屌你老母社會服務令。黃宗耀，屌你老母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入立法會裏邊參觀，係衰係衰冇戴口罩，俾人點撚到上入去嗰五分鐘乜柒都冇做過，傾下偈啊！屌你老母冚家產打個圈。坐六碌幾，係嘛？咁你見到個香港咁，喂年輕人走唔撚走咧？係嘛？究竟邊個連到年輕人走咧？嗰、那個咁撚咗個不公不義，屌你個俾個冚家產倒行逆施亂柒咁嚟，係嘛？而家老人家死又全部賴鳩曬，屌你個俾年輕人移民，我屌你老母！你香港大學嗰個咪死廢佬講啲咁嘅撚嘢出嚟喎！哇！我聽撚完之後敏撚到一個點啊！Alex 話咩啊 ？Bloomberg 報道啊，如果納粹條美國總領事館係撤走，但都要等到美國政府同白宮同決定，唔撚出奇噶。因為講真，佢哋逐步逐步升温噶啦，撚佢嗰班冚家產好撚過癮啊！日日喺度屌你咪打白卡，係咪？日日喺度屌你冇打卡，日日喺度屌你咪喺巧立名目整咁撚多啲戇鳩嘢馴錢，係嘛？你見撚到個香港徹底破壞曬，別府拉麵執笠，屌你冇大槍行全城結業 ，U 購就可以就嚟拉閘。係嘛？即係一間可以講啊，致富花園裏邊個商場死個臘肉，閪人我冇朋友，係嘛？咁你個個都喺等個 fiscal year 完結之後，屌你咩早啲走啦，係嘛？屌你咩仲做乜撚嘢啊？第一未必佢係真係講真，佢哋係即係自忍到冇撚曬錢啊，而係講真，
我唔知守緊到幾時，要捱緊到幾耐啊？你咁樣將屌你老母搞落去，我一個月又20,000，下一個月就500,000，三個月就屌你老母80,000+，我有幾個80,000+同你屌你老母閪頂啊？你老母係嘛？我梗係屌你老母唔撚撈啦！屌你老母閪！喂，個僱主，我諗下，喂，我真係照顧啲員工，我都冇撚計喎，咁樣樣搞落去，我都要走翻翻出嚟打工，我情願而家唔撚做，係嘛？保留實力，將啲錢，屌你老母閪！我有100蚊嘅，我輸撚咗60%，得40%，我都抌去新加坡，希望搏翻賺翻啲錢翻嚟。我唔中仲擺喺香港裏邊閪冧，我乜鳩嘢都冇鳩曬啊？係咪啊？屌你老母！暗家產係嘛？即係你咁撚樣搞法，我屌緊乜啲錢冇撚曬嗰時，你香港政府俾翻我啊！我同你頂緊住個豉油自由變亂變自由自及興，你有冇撚玩啊？咁你根本香港變緊咗個平行時空，人民啊閪有閪面，吉鋪通街都係結業潮，屌你乜越演越烈！你日日就喺度講打卡，又屌你老味閪暗家產5,000,000嗰啲嘅撚屌光蛋。是不是洗撚咗未必一定要屌你乜收翻錢嘅？我哋我嚟做宣傳啊！啊呢一個嘅就叫 Art and Harbor， 屌你乜就叫立呢一個 brand， 一陣間同大家又講講，即係今日我都會猛嘅，係嘛？即係如果大家即係都唔想上星期一個星期一嗰啲 Monday Blue 俾阿老阿再催化咧，咁啊即係大家我都呼籲大家轉台，可以唔好撚睇。但係即係你今日你唔撚到你唔撚敏，係咪？你講撚到香港好似屌你乜人間天堂，哇！啲錢揾極都有。屌你老尾閪！你就係嗰個閪官講得到香港，屌你老尾掂撚曬冇交嗌咁樣樣。但係嗱，一邊商九龍標行都執笠，70年全線結業。OK， 39年嘅大香港倒閉，只係啱啱開始，陸續有嚟。OK， 人哋唔夠同你玩係嘛？屌你老尾閪！外國嘅公司去撚曬新加坡，本地嘅公司就結鳩曬業。好啦，咁你跟緊住就正如我之前一早嘅 prediction。香港啲吉鋪啊，冇撚咗個行業嗰啲嘅屌你咩嘅 player 啊！大陸嘅資金啊衝落嚟咧，就屌你咩托市，浪撚曬成個香港所有嘅靈魂啊、文化啊、精髓啊，全鳩冇冇鳩埋，咁啊大家全撚部變曬大灣區嘅中國人，咁你香港人就滅種滅絕噶啦，係嘛？咁就玩撚完啦。所以我今個 weekend 啊真係唔撚開心嘅，係嘛？屌你老味係！你老母香港大學自殺研究中心葉兆輝啊，睇下佢閪樣啊！屌你，大家可以睇睇。啊，佢既然講開呢、這、一個，首先即係第一時間講緊咗依一樣嘢先啦，講下長者輕生率飆升依一個嘅問題啦。又見咗1,200人喺個 chat room 裏邊，係嘛？即刻講依一個嘅 topic 啦。我第一時間自殺研究中心總監葉兆輝話：香港正係面對急速嘅人口老化，加上疫情同移民潮嘅影響，長者嘅自殺率上升。建議年輕人在移民之後同留在香港的長者保持聯絡。依兩三年啦，又有一啲青年嘅朋友就移民嘅時候啦，咁咧就亦都令到佢哋嗰個孤獨感咧就更加大，因為有時候咧即係唔單止係最緊要你攞走咗佢孫仔啊嘛，咁所以以至到咧佢哋即係嗰個生活嗰個寄託咧就都係會少咗。即係如果真係不同嘅原因要離開嘅時候，都希望能夠去保持翻呢個聯繫咧，即係嗰種被遺棄嗰個感覺咧，對啲長者嚟講咧係幾辛苦嘅。其實今日個天氣咧就係非常之好嘅，即係我都要屈喺我屋企裏邊做，頭先錄咗個人鐘頭嘢，咁我要繼續做2個人鐘嘅依一個嘅廣播。咁啊，出邊個天氣就靚到不得了，個天一覽無雲嚇，即係18度左右。咁啊，琴日如果大家有睇依一個嘅老窩碌街啦，咁啊，大家你見到老窩碌街，我同嗰隊 team 啊、迪操啊、Angel 啊、阿 Charles 啊，加埋新啊隊友啊 Christine 啊，一齊行出街咧，咁你就見到個天好撚靚。今日其實應該出去户外嘅 Kistano Beach 嗰度咧，就屌你俾啲人咧就走去打排球啊、曬太陽啊、大波三點式少女通街都係嘅咁樣樣。嗰啲嘅海象特工隊啊，屌你肥撚到豬嗰啲咁撚樣，就喺度屌你俾曬皮膚啊咁樣，咁應該出去行下，咁個人都會開朗啲。咁我係好明白香港啲長者嗰種心噏嗰種嘅閉翳嘅依一個嘅情況。你睇醫生 ，OK？ 你屌你老味香港特區政府嗰只不患寡而患不均，冇話冇依一個嘅公家醫院俾你去睇啊，排撚到你閪冧咁撚樣。開刀，屌你老母！你嘅醫生問下你咩名啊？
王啊，咩名啊？讲一次，启超，王启超 ，OK， 咩名啊？我成日好似个肠下边嗰、那个近膀胱嗰位好紧痛啊！小肠气，小肠气啦，有咩问题啊？仲有啲咩嘢添啊？系咪肾亏啊？夜晚按摩到尿啊？按唔到，咁啊前列腺啦，系咪？好啦，得你出去等啦。喂，医生，我都未兜过喎，滨州，你系咪想斗下我个前列腺先？唔使斗啊，睇你个样子，知你前列腺好紧肥大啦。啊，出去攞药啦。咁你老味系一分钟两分钟都唔捻够，就戆鸠你出去。然后跟住你就攞药，一攞就攞，屌你老母系大半年药咁捻齐，三个月等闲，下一次再见佢，又系屌你老俾两分钟跟住货仔，咩名啊？阿姓王，讲真啲，启超，王启超系咩问题啊？我个前列腺啊嘛，系，系咪小肠气啊？中痛啊，痛。OK， 依屙尿点啊？一晚咯，起码都睇你四五次啦，系嘛？系，得啦，出去攞药啦，咁样样，问都唔捻问。系嘛？屌你乜理都唔捻理，啲医疗屌你老味閪就系俾啲药你吊命就算鸠数。好啦，屋企里边有钱嘅就即系矜贵啲，搵个 Maria 翻嚟，屌你家佣啊，去照顾你系嘛？等你舒服啲，即系陪你落下街啊，带阿超哥推阿超哥落去，屌你乜晒下太阳啊！咁啊，印尼姐姐同埋阿菲律宾姐姐就大家互相打羽毛球俾佢睇啊，咁样样。咁啊，超哥就喺度戆鸠鸠咁样样喺度晒够阳太阳，咁啊喺度等，唔知等到几时 ？OK。晓行晓走的，而家又话屌你落尾系两蚊搭车，都话要检讨。咁啊，屌你落尾，即系可以搭入去大澳嘅，又唔捻俾。就远啲嘅，屌你落尾去北区行下，搵下啲北姑啊、北婶啊嗰啲，屌你落尾就断你米路。咁你日日就唔通我超哥就要踎鸠喺呢一个嘅坚尼地城出唔捻到去，晒唔捻出呢个西营盘，系嘛？咁你谂下，喂啲老人家。等你啊，冇全民退休保障，去捻到84岁仲要揸的士，91岁就要炒栗子，系嘛？60鸠几岁仲要屌你埋间底嘢揸六巴，要搞捻到撞车，系嘛？你又冇呢啲嘅补贴，得嗰啲咁嘅捻屌生果金，得个啲哆鸡碎咁嘅钱，老人家朝不保夕，身体好嘅仲捻到閪冧，身体唔捻好嘅嗰啲嘅医疗啊补贴啊。屌你老味系冚家铲系嘛？你嗰啲医疗券仲叫你去大湾区医捻咗，屌你冚家铲，心肝脾肺肾各鸠晒，屌你咪冇交嗌，冇捻得赔，系嘛？整牙就走上大陆整，一家屌你搞捻到屌你冚家铲，明明边左边嘅智慧牙，你又剥捻咗右边嘅智慧牙，又冇捻得赔偿，搵啲后生攞啲老人家嚟教飞，好啦，咁你而家赖鸠系嘛？即系个 research 出咗嚟话，屌你咩嘅移民潮啊，影响到啲老人家寻死啊，各方面嘅嘢。我觉得是不是所有的这个样东西的全部呢？好了，更加有一样东西，究竟今时今日的这个移民潮是我们无咎离头，觉得屌你老闆在香港，我们突然之间屌你闆这么多钱，通街都女人，我们贱格走去海外移民，走去做三等工人公民，是吧？走去屌你好像麦理浩那样，没烧肉吃天分地冧，是吧？没烧和比吃屌你老母，没碗屌你老闆在有这个大地鱼的这个云吞，没那些屌你老闆总理话事计嗰啲水饺要好捻脆，冇人一食屌你老味冚家铲抌爆个春袋，系嘛杀嘢，系咪要咁样样？而家唔捻系啊嘛，唔系为自己犯贱啊嘛，系你个冚家铲屌你老母，特区政府倒行逆施，系嘛屌你老味，你完全剥夺晒香港人应该要喺基本法赋予嘅自由，你剥鸠晒啊嘛，冇捻咗言论自由。冇捻咗出版自由，冇捻咗集会自由，破坏公民社会，系嘛？将香港代表人民喉舌嘅报纸，屌你咩封鸠晒，全部屌你咩媒体就维稳，系嘛？唱好香港故事，屌你老母你贱格啲嘅，你屌你咩冚家铲就祖宗葬喺唔知乜捻嘢山坟嘅地方，屌个衰喺度做公务员嘅，又要宣誓，系嘛？又要屌你老母对基本法效忠，系嘛？屌你老味喺完善咗选举制度，逼鸠啲做公务员嘅去投票，逼鸠啲公务员嘅要屌你老母表忠，你有细路仔嘅屌你老母冚家铲唱红歌，对捻住个冚家铲番茄炒蛋奇哭感动，你老母跟住每个月屌你翻上大湾区交流交流流食地球，屌你老味有靓妹喺度屌捻晒啊！睇下听日鳄鱼台有冇机会屌我讲下呢一单新闻啊！逼啲人上大陆，屌你老母冚家铲去睇嗰啲咁卵屌所谓嘅基建，睇下国家嘅卵屌成就有乜卵嘢成就啫？屌你老尾閪，你叫总理带队带佢上去上面，大家三山一水，或者睇下佢啲深圳嗰啲嘅酒吧啊，屌你咪叫鸡啊，睇下佢啲鸡全民皆鸡嘅一个成就啦。喺香港，
一个唔觉意，即系两个仔女系嘛，新抱啊或者女婿啊，真系要手停口停，老人家屋企冇人照顾，焗鸠去嗰啲剑桥养老院，你又屌你老味系冚家铲，我讲过 N 咁捻多次，一入捻到去嗰阵嘅死亡气息，嗰阵嘅老人除，冚家铲黐捻住你啲头发里边啊，黐捻住啲鼻毛啊、口罩啊，屌你老味系咩挥之不去，入捻到去，一系就嗌痛，一系就呻吟。一系就屌你老味喺曱甴着隔篱，佢个厨房煮嗰啲饭嘅饭香，曱甴佢侧边嘅厕房嗰啲屎臭味，嗰啲老人家喺度屌你叉烧包，边个偷我啲钱？跟住嗰边就听紧大戏，跟住就屌你老味奶边厢，就有啲老人家对紧住个电视机发呆，唔知屌你老味喺冚家铲自己几时死？你有冇香港人？你个政府系为捻咗要将香港老人家？过得自在，过得有尊严，过得屌你老母干净。喂，你净系要一样嘢，要啲老人家干干净净啊，都唔谂得啦。啲屎尿屁缠身，日日个身体里边嗰啲鸦片嗰阵嘅屎气，嗰阵嘅尿除，嗰阵嘅屌你咩嘅片入勾住佢个屌你老母嘅比啦，要抵嗰啲啊！屌你老咩嘅阿婶啊、苏啲阿婶帮佢屌你老母换尿片。你嗰啲嘅屋企人最多系一个礼拜屌你咩去一次睇下佢。买啲虾饺烧卖啊，马拉糕啊，喂佢食啊，拜拜，半个钟都唔够就即闪。喂，赶紧住打牌啊，赶紧住赌马，赶紧住翻深圳，屌你老母食嘢啊，去屌你老母山姆扫货。你个老人家等你一个礼拜，只可以见你个屌你咩几廿分钟，然后跟紧住下个礼拜一个打牌唔嚟到啊，屌你老咩你就喺戆鸠鸠喺度。喂，我去过好捻多啲老人院啊，有几捻多张床，侧边系有个屌你老咩孝子贤孙见捻过。个个都屌你老母呆木木鸡坐捻咗喺度，呢啲咁嘅香港嘅屌你老咩逼鸠啲老人家，你快捻啲死啊！你快捻啲死啊！你快捻啲死啊！呢一种嘅屌你老母嘅呢一种嘅惨况，唔系今日至同你讲啊嘛！大家各位老友记，而家有差唔多1600人喺个 chat room 里边啊，我谂有30%啊，都有可能有长者你嘅亲友啊，都踎紧老人院，或者你系我讲嘅嗰啲一个礼拜里边你去得30分钟见你阿爷啊嘛，或者见你嘅老豆老母。系咪？大家就屌你老味喺度，知捻位老人家，朝头早起身等换面食早餐，跟捻住等冲凉，跟捻住食晏昼，恰下又瞓唔捻到，瞓2个钟又醒一醒，等嚟等去漫长嘅呢一个嘅生活。然后你赖鸠系啲佢啲子侄啊、子女啊、孙仔啊去海外移民，令捻到佢哋有生不如死咁嘅感觉。我屌你老母啊！你点捻样做噶？你任何嘅 research 啊，你可唔可以咁偏颇出个结论出嚟？就系香港人年轻人移民抌低老豆老母，逼鸠死佢啊！你竟然讲啲咁嘅捻嘢？你屌你老母！你香港政府搞唔捻掂啲老人嘢，就叫佢翻大湾区居住，抌去大湾区嗰啲老人院，出捻晒广告啊，拍捻晒特辑啊，话捻到大湾区啲屌你咪鸟语花香。冚家铲，屌你老味閪！冚家铲，地方宽敞，饮食得宜，系嘛？专人照料，哇！快啲翻上大湾区死啊！讲捻到咁捻样，交捻咗咁捻多税，香港今时今日有一日，全部踎紧老人院里边嘅老人家，个个都有份建设香港，而你哋香港政府就视而不见香港老人嘅屌你老母嘅呢一个嘅严重嘅问题。OK， 老人院嗰种嘅屌你乜閪冧啊，嗰种嘅不堪啊，屌你老味嗰种嘅不人道啊，嗰种嘅苦楚，踎紧老人院嗰啲友仔日日就移得快捻啲死，死唔捻去，咁你后生嗰啲点啊？唯有可以做到嘅就真系屌你老味，我仲有个两件事嘅，你系权衡轻重，你唔捻死嘅，屌你老味系我陪你一齐嘅，过埋嗰几年嘅。我个仔女分分钟走唔捻到 ，BNO 依家可能拉闸，屌你 stream mainstream B 依家唔捻知道几时。我台湾嗰边又屌你咪玩鸠你香港人，仲唔捻走就屌你咪做眼中国人。你个仔女就屌你老尾同嗰啲而家落嚟穷游特种兵嗰啲人嘅将来同一个命运。OK， 咁你做一个仔女系咪做一个好捻 tough 嘅 decision？ 带又带唔捻到你过去啦，唯有自己走。咁阿媽真係對唔撚住啊！真係冇計啦，你都唔撚想個孫仔，你都要搣佢一個咁撚樣嘅一個 decision。但係點解問題係點解老年輕人要移民？
你个撚屌香港大学佢依个撚咗叫咩？叶志伟系嘛？叫做头先我唔记得咗，系咪叫叶志伟啊？大家你 update 翻我，我要开个名屌柒佢。点解要移民？点解咁撚多香港人走？点解香港人要咁唔撚孝义？点解香港人要屌你抌低阿爷阿嫲老豆老母喺香港唔够你？就是你的特區政府閪啊嘛！你將香港既有的屌你老味可以屌你長治久啊、安居立命嘅依個地方破壞曬啊嘛！睇香港生活成本越嚟越辛苦啊嘛！而更一定更有甚者啊，係冇運行啊嘛，死路一條啊嘛，再唔走啊死緊啊，冚家產！我葉兆輝，你個冚家產，屌你老母，係嘛？你作為咩嘢香港？点样学者啊？你自己系咪要有一啲嘅点样嘅分析啊？你就算啊，个老人家唔使惨到嗰啲痴痴呆呆嗰啲，屌你咪入住老人院啊！而家行得走得啦，四大长老啊，你想唔想嗰粒孙仔？屌你老味，将来出色出人头地，满口英文 ，OK？ 你想唔想你个屌你味将来你个小朋友嫁鬼佬娶鬼妹？是吧，屌你将你那些种事提升，屌你生个孙仔出来，屌你六尺高。你都想啊，你都想屌你给你将来的小朋友几个 degree， 你讲真的，你香港大学那些学校一直排名就屌你插水这样跌下去。在日本 JR 用看高达用 WiFi 弹看我，多谢你啊，但你一定要塞耳塞啊，不要爆出来啊，日本仔以为你屌做乜撚嘢，有个撚样在大声嗌在那闹人啊， OK？你在度帮紧极权，帮紧呢一个嘅捻屌政府，屌你老味閪冚家铲，涂脂抹粉，将嗰啲香港人点解要出走，变捻咗大逆不道、忘恩负义、冚家铲不孝不义嘅屌你老母嘅契弟 ，OK？ 你将咁样抹黑啲人，点解要移民？诶，抌低个老豆唔得，你逼个老豆屌你冚家铲要自杀，屌你老味叶兆辉，你就算系咁咯，你个冚家铲仲系浸信会。你老母耶稣打救你个冚家产啊！真系你唔帮弱势发声，然后将个 blame shift 捻咗去，屌你老母香港人出走！香港政府搵咁捻多钱，情愿屌你老母整嗰啲个冚家产发光蛇蛋，系嘛？屌你老母贴钱俾大陆人搞个，屌你老母嗰啲个捻屌雕塑跌捻晒啲钱，仲唔捻够胆讲几捻多钱，使捻咗几捻多钱？一阵间又会屌柒你阿杨润雄，你冇人谂住走啊！屌你！OK， 啲钱就系佢唔肯去帮啲老人家改善佢哋嘅生活，改善老人家嘅医疗，令到全香港有全民退休保障呢一样嘢，由头到尾都同啲商家一齐去屌你老母打龙刀，唔肯去理会吓、啊、年长者嘅生活嘅困苦，视而不见，挤挤炒车嘅六十几岁的士司机，炒捻烂车嘅屌你老母绿顶巴士司机又系六啊鸠几岁。撞亲死人嘅就系屌你老母啲又出嚟碌嘅屌你咩嘅职业司机，年纪大嘅唔捻你系嘛？点解老人家要自杀？老人家嘅自杀就梗系睇唔捻到嘅希望，或者系真系唔捻想对年轻人有负累，或者系真系屌你老母喺冚家铲，你真系嗰啲疾病啊，好捻痛苦啊，医疗制度帮唔捻到佢啊！老人家喺度受紧苦。老人家喺度屌你老尾閪，漫无目的，唔知几时至收工。然后屌你老尾閪，更加希望啲仔女啊，真系可能远走咗，唔好谂无牵无挂，唔好谂再谂佢。OK， 又或者即系当然啦，即系喺香港里边嘅生活环境啊，令到同仔女之间嗰个嘅矛盾啦，好压抑系嘛？家家唔谂知，屌你乜家家事系嘛？但系老人家开明嘅、醒目嘅，多谢你哦。点都要屌你老尾閪，鼓励啲冚家铲啲年轻人走得甩就走啦，鼓励个仔唔好担心咁多，屌你老尾閪，阿妈照顾得到自己，带埋个孙仔走，我行得走得，我屌你老尾閪，暑假就过嚟探下你，系嘛？我而家喺香港里边，屌你老尾閪，即系饮得食得嘅，饮下茶，唔使担心我，系嘛？每一个人啊，你话我而家屌你老尾閪，我闷唔闷咧？我都闷噶，我个女系去翻 campus， 我预计未来嘅日子里边。佢又一系就繼續深造，一系更加大嘅 project 要做，係嘛？咁啊，即係喺屋企嘅時間就越嚟越少。再一個唔撚覺意，只可能要跨國，第時要喺海外裏邊做嘢，唔係喺温哥華啦。
去其他個省又或者去英國啊、美國啊 ，whatever 唔撚知，見嘅機會又少，我悶唔悶咧？我梗係悶啦。但係你諗下，我作為一個佢老豆嘅，你想唔想個仔女日日困喺你側邊做群角仔？係嘛？屌你老味係，去撚到邊度度都楞撚住你，你都想去出邊好世界啦。正如我係嘛？我屌你咪，我一畢業21歲，我就屌你咪即走啊！走得摩步鼻哥，翻撚咗香港30年，係咪？咁我阿爸阿媽都冇撚計噶，你真係屌你老味，你最好走遠啲啊，冇撚煩到佢，啱唔啱啊？屌你老味，咁你冇理由你想你个仔喺香港閪冧，你今日啊一个长者啊，找嚟个脑筋未有 dementia 啊？屌你老味，冚家铲个思维正確啲啊！你都唔撚想你个孙喺度做中国人啦、啊？你喺度屌你老味，突然之间你个仔突然之间带个孙嚟探你，同佢食饭嘅时候着撚晒宫女咁撚样，屌你老母嚟屋企。向祖母请安，点解我啲着华服系嘛？屌你好中国人咧，你又咪见到佢哋值得你个仔冇人出世个生啲咁嘅戆鸠人出嚟啊？系嘛？屌你老尾！仲有啊，你做好啊啊依一个嘅啊千千辉讲得啱啊，有啲孙仔啊，而家屌你黄宗耀嗰啲阿爸阿妈，你都见咗6年见唔捻到佢啊？如果黄宗耀去移隐咗民啊，6年之后 BNO5+1变捻咗英国人翻香港啦、啊。是不是周外国护照啊，好吗？难得个仔心抱啊，屌你女啊，女婿有能力可以离开香港，真系屌你老母烧炮仗，放烟花送鸠佢走啦、啊，仲喺度屌你咩箍捻住佢啊？难得佢屌你咩要佢死啊？要佢屌你咩冇运行啊？要佢仲要屌你老母冚家铲子供楼啊？供你啲咁嘅冚家铲閪楼，屌你老母喺个楼价不停咁样跌，好吗？成日别惊又惊变负资产。住日住嗰啲咁嘅300-400尺住过世，供过世，屌你老尾啊，系嘛？咁都冇紧办法噶。即系如果你屋企里边有啲老人家，系嘛？即系有咁嘅思维，开明嘅，梗系鼓励你走啦。屌你老尾系唔捻想你走嘅，喺度俾面色你睇，或者唔捻准你走嘅。咁你如果决定咗要留低，要照顾佢嘅，咁你咪冇计啦，你认命啦。但系你真真正正觉得唔捻得嘅，阿爸阿妈真系对唔捻住啦。系嘛？屌你咪梁上有双燕，偏偏红雨痴。系嘛？屌你咪乜嘢举止都不回顾。屌你咪乜嘢空中叫母时，咩当年父母念今日已应知。系嘛？屌你咪喺你一念翻只歌俾佢听，冇计啊，老豆老母。咁我都要飞啊，呢个定律嚟噶嘛。咁啊冇忍计，你就要忍一忍啦，系咪？咁啊，我自己真系觉得老人家要自杀嘅呢一个嘅原因，我唔捻知个捻头学者。呢位姓葉嘅冚家產基督徒，你點去抓抗孤巡？係啲人屌啲有冇移民累撚死啲老豆老母？但我自己覺得香港嘅長者要自殺有好大嘅一個嘅原因。以我每一日留意啊，起碼2至3個 case 呢啲嘅屌你冇嘅自殺 case， 全部都係久病纏身，身無可戀。而點解久病纏身咧？就係香港嘅醫療製造 fuck up big time， 又或者佢真係要屌你咩冇能力照顧個伴侶。屌你咩！一个85岁嘅呢一个嘅屌你老尾嘅老人家，照顾个屌你咩63岁嘅呢一个嘅弱智仔，都唔捻知点算，走捻咗呢个弱智仔，冇惊冇人照顾，就屌你啊！我啊仔啊仔仔啊，原谅老豆啊，咁辛焗捻死个老个仔，然后跟捻住屌你咩自己自杀，呢啲屌你老尾，大家都唔系我唔系讲，我咪作出嚟啦，几单啦、啊，无论嚟头屌你咩喺个厕所嘅残厕里边。谂个粒头索性冚家铲，屌你咪焗捻死我，屌你咪佢老婆，以为焗得死啲边个唔死佢，焗死咗自己。喂，大家见唔谂少啊？董生你好，早晨，系嘛？你老母，屌你老味吊颈嘅，屌医唔翻就又生 cancer， 日日喺度痛顶唔谂顺啊！屌你咪肝 can 顶唔谂住，夜晚走去跳出去。我哋见好捻多呢啲嘅新闻，全捻部都系屌你老味閪，系嘛？呢种嘅情况多。好少就是因为个屌你个仔要移民又真系跳楼嘅，你就唔好屈鸠啲冚家铲香港人移民而令到老豆老母要死，你老尾系，我真系好捻讨厌啊！呢啲咁嘅冚家铲蛋头学者，帮呢啲咁嘅冚家铲屌你乜嘅捻屌政权涂脂抹粉，屌你老母诿过于人，点解嗰啲后生仔要移民？你点解你唔捻讲？呢位 Hello 阿华你好，第一次留言啊，留多啲 ，OK。咁啊！依一个嘅姜牧师喺依一个嘅台湾俾人打，我只可以讲一句系抵捻死嘅啫，系嘛？屌你老尾通街饮大咗，屌你咩酒品发癫，所以俾人哋怼捻中，
係嘛？即係，唉，你唔好諗乜鳩咩共產黨嗰啲，要行刺佢啊！屌，但係未到呢個 level 啊，係飲醉酒得罪人啊！我唔撚想講佢係嘛？我留翻阿列大夫，列大夫去咗探病，遲啲先講係嘛？即係總之都係嗰句，即係你移撚咗民，去撚咗海外，生活唔撚檢點，屌你老味閪，陀衰晒啲香港人嘅排頭，即係好撚多人又俾你睇啲咁嘅問題。香港移民過到去，香港抗爭者過到海外俾人哋受襲。系嘛？你真系搞清楚啊！真系你真系你自己唔肯检点定系点捻样？系嘛？咁啊，2000几人有700个 like，大家识做啦，系嘛？屌你咩？即系唔该 like 多啲啦，系嘛？OK，即系移民咗海外，真系希望大家生活检点啦，即系私言行为啊，各方面嘅嘢，屌你咩？你孭捻紧住一个香港人嘅排头，真系唔好捻乱嚟，唔好生活几捻唔好如意，唔开心，点捻样都好，唔好捻借酒消愁。因为酒就会将你心里边嗰只嘅野兽释放咗出嚟，我就好捻清楚，成日都闯祸都系饮醉酒，我戒酒咁捻滞，戒捻咗唔系点捻样去饮，系咪？咁所以即系唔好因为屌你老味喺生活唔开心，成日借酒消愁，借酒消愁，跟住就发酒疯，发酒疯就将心里边嗰啲唔开心嘅嘢释放出嚟，乱嚟发癫，然后得罪人俾人揼，咁啊只系屌你咩自己咎由自取，冇人可怜，系嘛？好啊，咁啊，讲翻即系老人家依一剂嘢啦，所以嗰个屌你个咩閪，呢个姓叶嘅依一个咁嘅撚屌，你真系要落地狱噶啦，你个撚样，系嘛？即系将啲嘢调撚转嚟讲，啊，我真系好撚讨厌。好，再讲讲呢一单新闻。癌症资讯网慈善基金去年10月至12月透过网上问卷访问了110名肺癌患者，当中60%人是在出现病征之后过了最少3个月才确定患癌，约70%受访者说到确诊肺癌时已经是第4期，另外超过70%人曾经因为公立医院轮候时间过长，考虑或者选择向私家医生求诊。有專科醫生指出，大部分肺癌患者在初期都沒有症狀，到症狀出現時才去做檢查，可能已經延誤診治。持續咳啊，其實呢個症狀都已經好多好常見嘅，所以好多時都未必真係幫我會檢查個肺。咁啊，但係就如果譬如係真係咳到嚴重、持續性咳，咁樣到時咧，當然啦，就然後跟住你都唔肯定係咪肺癌啊嘛，所以變咗你去到政府醫院啊，或者係普通科醫生咧，佢都未必第一時間幫你做嗰個檢驗。所以除咗政府嗰個輪候時間之外咧，咁啊其實咧就係因為嗰個診斷嘅過程方面咧，其實都係需要時間。尤其是如果你唔係好似私家醫院咁樣。幾樣檢查可以同時做嘅，因為政府通常都做一樣，呢個照出嚟個肺嗰度可能照到有少少影喎，咁啊再幫你安排電腦掃描啦，咁樣變咗每個步驟咧，你將啲時間加埋去，就唔係同時咁做嘅話咧，就會好花時間。佢又話：現時低劑量電腦掃描用於肺癌篩查已經獲得世界認可，可以有效喺早期發現肺癌。如果我哋真係可以做得到一個好有效嘅篩查嘅計劃咧。我哋可能可以將第四期嘅比例咧，可能降到10%嘅話咧，咁我哋差唔多每一年咧可以拯救到大概3000个肺癌或者可能患上後期肺癌嘅病人3000个生命，咁我覺得係應該係我哋盡快去做，就我哋要考慮埋個成本效益咧，我哋唔可以話我哋做曬好多研究先。跟住先至要花5至10年做完個研究，跟住先至開始去做呢個篩查計劃。立法會議員梁希指，肺癌係本港癌症殺手第一位。特區政府目前嘅癌症篩查計劃只係適用於篩查乳癌、子宮頸癌同埋大腸癌，期望政府將肺癌都納入篩查計劃。香港電台記者李健欣報導。好，咁啊咁早咧就已經有2000人喺度 chat room 裏邊啊，多謝大家支持啊！星期一個 viewing 咧就係特別高嘅，多謝大家啊！即係星期一晨咁早咧就係插入嚟，就同大家傾偈啊、交流啊、睇下呢啲嘅情況啦。咁啊，住醫院長時間，啲醫院助理最擅長就欺負病人啊！唉，真係啲人就真係好撚衰嘅，人咧就真係最中意蝦人嘅。咁啊嗱，如果講生 cancer 啦，咁我有一個親實嘅 case 啦，咁我以前我嫲嫲咧。他走之前咧就係證實咗有 cancer 嘅，咁當佢 identify 咗有 cancer 嘅時候咧，就已經係T3尾T4頭噶啦。咁啊，當時點樣 identify 到佢有 cancer 咧？咁即係其實我嫲嫲即係個醫療都好好嘅，即係來唔中都要照下肺啊、抽下血啊、驗下咁樣，有問題要同佢睇下醫生啊咁樣。咁但係
有一段時間，因為嗰陣時我嫲嫲就住喺六樓，咁佢老人家就好健壯嘅，因為點解咧？通常佢哋落去中環買餸，咁又跟住咧就行人電梯上嚟，咁有時佢又落去個嘅阿巴甸街打牌，咁啊行翻上嚟，咁但係有段時間就真係成日同我講話好攰，行條斜路好辛苦，冇氣，行上去嘅樓梯咧，行到上六樓咧，唞幾次，卒之就要姐姐咧就拎張凳落嚟。喺三樓等一等佢都坐一陣間，一回翻氣。咁當時我哋就同佢睇醫生啦，咁啊照顧個肺咧。哦，原來肺積水。咁點解佢肺積水咧？咁原來個肺嗰啲淋巴咧就產生咗好多嘅淋巴液。咁啊淋巴液咧就係浸咗個肺。咁啊令到佢個肺你都知道啦。咁啊你個肺係要咁樣抽，即係 contract 只有氣噶嘛。你嗰個水綿咁樣嘛。但係浸撚晒水嘅時候，咁佢咪 contract 唔到，咪唔夠氣咯。唔夠氣咪冇氣咯。咁啊，我哋再同佢要再驗身啦，至發覺咗佢咧，原來咧有個腫瘤，咁啊已經去到 T3 嘅時期，咁啊要喺後背門裏邊就做少少手術咧，就係插條入去抽翻啲肺積水出嚟，咁啊令翻佢舒服啲咁樣。咁但係再做 CT scan 咧，至 find out 到佢啊已經有癌症嘅 cancer。咁啊，但係對後尾佢走嘅原因就唔關呢一個嘅肺癌事嘅，咁啊即係呢一個我就唔使再講啦。咁只不過話聽我哋點樣去 find out 老人家。有呢一個嘅肺癌嘅呢一個 cancer，咁我哋有個網友Wilson，咁佢都有而家就同呢一個嘅肺 can 係戰鬥緊啦，咁佢就好彩就早期佢就 find out 咗有呢一個嘅問題，因為佢係去 BNO 移民就要照肺，照肺，咦，發覺有啲陰影啊，屌啲乜嘢，有組織要抽出嚟，有啲惡性嘅，咁要做手術搞掂咗，佢至過英國啦，咁啊好彩啦，佢就即係及時發覺得早啦，即係如果唔撚係佢要照肺做呢一個嘅 BNO。啊！依、这、一個體檢咁啊，即係有段時間唔撚知，一發作落去就耐咗，咪仆街就瀨嘢啦，係嘛？好在發作得早，咁佢又真係要多啲去教堂去捐獻啊，各方面嘅嘢啦，係咪？咁啊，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有時咧我哋係冇辦法好撚容易咧去 find out 咗肺癌呢一樣嘢出嚟嘅，除非你即係好似我嫲嫲咁樣話，真係唞唔撚到氣啊，好辛苦啊，咁咪即係捉佢去睇。大家平時鉗兩聲。如果你唔系咳捻到出血嘅，你都屌你咩？最多咪食啲番高寿、川贝枇杷露，系嘛？但系其实如果你要照顾到你屋企人或者你自己，唔好有一个肺 can 嘅呢一种嘅影响咧，你系要定时要做 CT scan 嘅。你唔做 CT scan 咧，你系唔救治嘅，甚至无你去照肺，你都睇分分钟睇唔捻到嗰嚿嘢，系真系用 CT scan 电脑扫描睇清楚呢啲咩有嚿嘢喺度嘅。咁你至屌你咩？consider 嗰个咪真系一个肺 can 嚟？所以你唔做 CT scan 咧，你係搞唔撚到嗱。其他啲地方你可能做 ultrasound，你就可能已經係見到有啲嘅端倪啊，各方面嘅嘢。但係你好人好者，你點樣無厘頭走去照肺啫？無厘頭你點解走去做體檢嗰陣時？點解你就算你照咗 X 光，你唔會做 CT scan，你會諗呢一樣？所以好難咧，就係會有一個情況會發，即係會知道啦。好啦，當你有呢個情況出現咗，你如果真係排公家醫院等佢屌你老味閪。你頭先都有聽嗰條片嘅啦，等就屌你咩幾個鐘、幾個月至去見撚到，見撚咗之後，屌你咩可能要做化驗嘅，又要等幾個月至去，或者等大半年做 CT scan 嘅，又要等一段時間。咁你等到一個 result 之後，又再跟緊住又要等大半年，要再另一個 result，咁都過咗年鳩幾啦，係咪啊？咁所以你唔用私家醫生，你唔叫私家醫生去轉介你去專科去做一啲嘅診斷，去做一啲嘅化驗。点会无捻厘头？你会知道自己会有肺 can 嘅啫，系咪？到你知道嗰阵时，就屌你咩妈，太迟啦！红梅婆婆咧，系咪？咁所以即系香港有一个嘅最大嘅问题，我哋冇呢一个嘅家庭医生，尤其是啲比较系草根啲嘅朋友，求紧期去街坊事务医务所执啲药，或者系排下街症，攞啲药食下就算数，冇人知道你嘅 check record。嗱，我哋即系亦都有一样嘢，温哥华佢喺加拿大。個税家揾咗佢個醫療制度做咗好撚妥善，你揾撚到個家庭醫生同佢查三代，睇下你會有屌你咩阿爺啊、阿嫲啊，會唔會有dementia 啊？你會唔會有大腸癌啊？你會唔會有啲乜撚嘢嘅頭暈身興嘢啊？譬如我爸自己排條腸有啲問題嘅，我到我家庭醫生知撚到嘅，屌你老味閪又要我排期照腎，一間就屌你老母照膀胱，一間就屌你老母驗屎，一間就屌你而家幾撚排緊期要照大腸。系嘛？惊死我！屌你妈有事咁样样，乜捻嘢都查临要 CT scan 啊、ultrasound 啊，做捻到捉晒 check 捻晒啲癌细胞指数啊、血液啊，屌你妈有冇贫血啊，全部了如指掌 check record 全部齐鸠晒，所有政府资源佢会帮你去做呢一样嘢。嗱，
加拿大有樣嘢都係不患寡而患不均，但係有一個問題係，佢如果一 check 諗到你有啲咦危端倪喎，癌細胞指數高喎，又或者屌你老味閪，近排你啲跡象唔係好妥當喎，佢會俾你插隊嘅噃，佢會俾你屌你咩？嗱，而家我冇事冇幹，我舊年做過啲癌細胞指數冇問題，驗嗰啲屎屌你都冇問題，係嘛？而家我話俾你聽，我屙血，咁佢話應該都唔係嘅，痔瘡啫，咁啊，但係都要安排你去照腸。但系我个照肠嗰个就会俾嗰啲真系有问题嗰啲照快啲噶啦噃，佢哋会行快啲噶，佢哋会咁样去排噶。但系一个唔觉意 touch wood， 如果验咗你真系扑街啦，有息咗个呢个嘢，要切嘢啊或者要化验啊，佢就喳喳淋俾你去，屌你乜去插队咁样样去噶噃。咁但系你香港唔捻系啊嘛，你香港屌你乜系人你都屌你乜排，大家拆捻散晒，大家冇 linkage， 嗰啲医生睇下你嗰啲嘢，屌你老尾系今日睇个医生，同下次见你个医生又唔捻系，系咪？咁冇人去跟足晒你啲病症，你啲钱又乱柒咁用，系嘛？点解唔可以做到呢边咁样样？大家都可以有啲屌咩嘅家庭医生跟翻好啲嘅 case， 咁然后大家屌你咩有啲乜捻嘢就去公营医院里边，屌你咩去 referral 啊专业啊，唔捻系，系嘛？大家求紧其实即系冇呢一个家庭医生嘅呢一个嘅制度，而家只话会要鼓吹，希望有已经系太迟啦，系咪？咁所以你另外你有肺有事嘅 ，cam 半高手专背皮下膏，屌你咳到出血啦，或者系咳真咗，屌你咩两个月你都唔肯停啊，你至去睇医生。OK， 好多时候啲人话喂戒捻咗烟啊，即刻有 cancer 喎，冇人戒啊。其实个问题就系点解会戒烟先？就系因为成日都cam探上颈，有啲血丝唔系好舒服，喂，屌系时候真系唔肯食咁多啊。其实根本就系嗰个 moment 你已经有肺嘅好严重嘅问题。你个身体觉得屌你咩有啲排斥，唔谂想要继续要再食烟，你自决定去戒烟，然后跟住戒咗烟之后，屌你俾佢仲系有呢一个嘅情况，你要再验，至 find out 咗你有 cancer， 就并唔系你戒烟有 cancer 引致有 cancer， 而系你不停长期食烟，个肺唔舒服，然后你唉卒之又决定要顶唔顺啦，唉卒之唔谂食又戒烟，等希望健康啲，但系嗰阵时已经系妈太迟啦，系嘛？咁所以即係你有幾樣嘅問題，就係肺鏡的而且確係好難驗得到出嚟。到你有問題嗰陣時候，至去驗做真真正正可能好似冇人去做 CT scan， 做你做咗依一樣嘢，至 find out 咗有依一個問題嘅時候，已經通常都係 T3 打喉嘅。好啦，更有甚者嘅，你有問題嘅，你要睇公立醫院，政府嘅資源唔足夠，散鳩曬，冇綜合嘅一個嘅 bundle 咁樣樣去嗱嗱臨去驗法，係嘛？屌你老尾係嘛？你驗完之後又要等大半年，大半年之後又要再等大半年。嗰陣時已經係屌你咩拖撚到佢屌冚家產個腫瘤大過你個春袋啦，係嘛？屌你老尾！咁啊 ，family doctor 梗係當然有問題啦。你嗰啲頭暈身興，你嗰啲你都唔撚使旨意見撚到佢啦，最多係聽啲 phone conversation 啦。但係如果你真係你英文好啲，你 draft 撚到你啲 symptom 啊，你講撚到啲病症啊，俾足夠啲嘅照片啊 ，email 咗俾佢啊，醫生見撚到有啲唔妥當，佢第一時間就可能會抽時間會見你嘅，咁又。唔好講到啲 family doctor 咁撚閪，咁佢我嘅 family doctor 有我有啲嘢，佢覺得唔撚妥當，佢第一時間就即刻揾我捉我去見佢。咁所以嗰、那個嘅情況就會係咁樣啦，喺外國。咁但係喺香港你就會知撚得到，因為你大家冇 family doctor 啦。第二你有機會因為資源嘅問題令到你延醫啦，係嘛？你 diagnose 個問題都要分好階段至可以 diagnose 咗，但係嗰個係綜合咗咁撚多個 report。翻嚟嗰陣，可能係半年至大半年之後嘅時間，你至知道你原來有依一個嘅問題，再要尋求醫治嘅時候，已經係太遲啦。本身肺癌自己本身依一樣嘢，唔係你真係要做 CT scan， 你都係揾唔揾到個病徵嚟啦，係嘛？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佢係俾遲咗會俾人哋 discover， 而令到嗰個嘅 fatality rate 高咧，係可以理解得到。咁但係都係講嗰句啦，即係。有時有些朋友真的會買醫療保險，其實有個原因的，很多的私家醫生知道你有這個醫療保險，那就沒人所謂啦，反正你都有醫療保險了，那就扔你去屌你去驗去照，那其實說真的你就賺回了，那就是你一定要是這樣子了解清楚自己的病徵，不要做得那麼膚淺嘛。家庭醫生的知道你有 cover 的，那他就做多一些化驗，又沒人吃底，是不是？那所以即我自己都建議大家，如果自己份工有醫療保險，或者自己買多啲份嘅，揾一個好嘅家庭醫生嘅，做多啲嘅 check up， 定時要同佢傾下偈，做一啲化驗啊，尤其是過咗50歲，係嘛，身體啲跡象啊，啲大腸啊、肺啊，呢啲好緊重要嘅。
跟住就个肝啦，系嘛，跟住做个肾啦，系咪个胆啦？呢啲全文部都一抽嘢跟住嚟，了解清楚自己嘅依一个身体状况，系嘛？讲早啲及早 find out 咗，而家尤其是啊，全个香港啲空气又唔捻好，食嘅嘢又多化学，香港又多压力，大家心情又唔捻好，又好捻郁闷。呢啲全捻部都会令到身体会出现一啲症状啊、病变啊嘅一啲嘅刺激嘅一啲嘅催化剂。咁啊，再加上如果閣下嘅有遺傳嘅家族遺傳嘅二三 cancer， 嗰個復原程度係慢嘅咧，咁呢一個 possibility 就更加高，係嘛？咁啊，我喺加拿大讀 computer science 係咪有前途？我就唔會建議大家讀呢啲咁嘅科目噶啦，因為點解咧？之前讀 computer science programming 嗰啲，屌你咩財啊財嗰啲先，係嘛？而家再有呢一個嘅 AI， 我唔撚知呢啲科有啲咩好處。讀書你係愛嚟揾嘢做嘅咧？咁你就錯鳩曬，讀書係求知識，讀書唔係揾嘢做。OK， 如果你讀書，你一定要讀嗰啲你自己喜歡嘅呢一個嘅科目，啊，千祈唔好將你嗰份嘅科目撞咗嚟做揾嘢做。當然兩樣嘢可以結合到就更加好啦。但係讀書頭腦靈活，頭腦清醒，頭腦屌你咩邏輯思維，有呢一個嘅 common sense 判斷到好啊，你做邊份工你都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快人一步，你想達到啦，啱唔啱啊？係嘛？咁啊，陳文孝話：政府醫生唔仔細嘅 X 光令到病人有腫瘤都唔知，搞到個腫瘤大到鬼鏟咁樣樣，係噶，屌你老味！而家啲政府醫生多嘢做過閪咁樣樣，係嘛？你點樣有足夠嘅時間？我哋依邊睇一個症咧，我哋 make sure 咧，家庭醫生咧見每一個病人咧，最少要10至15分鐘嘅，甚至無有啲規定咧要成半粒鐘去見一個長症嘅先。OK， 咁你諗下啦，政府啲正公立醫院啲醫生坐低，你叫咩名？我黃啟啊，得你出去攞藥啦。咁一分鐘兩分鐘都冇，又下一個，因為佢太唔夠資源啦。而點解我哋香港唔夠資源，咪搞啲城市經濟咯？係咪？屌你咩搞呢啲唔撚聽使嘅嘢咯？補貼大陸人咯？屌你咩發展大灣區咯？一小時生活圈啊，吹谷咯？屌你老母，第整條屌你咩冚家產大而無當嘅第三跑咯？屌到快字冇人搭嘅呢一個嘅高鐵咯？屌你老母閪長蛇陣困死香港嘅屌你咩港珠澳大橋咯？係咪？你寧願抌嗱呢啲咁嘅錢都唔撚改善人民嘅生活質素，你以為我哋嘅特區政府嘅冚家產咯？屌你老母係嘛？屌你係係嘛？好，繼續。集团表示，经慎重考虑之后，决定关闭28间食品零售店铺，但系会继续为香港市场提供优质嘅采购、分销以及食品加工等业务，以满足本地社区同消费者嘅需要。大昌食品专门店嘅服务热线语音信息表示，大昌主义兵团会员计划及手机应用程式将会在下个月1日终止运作，到时所有会员账号将会失效，会员将不再享有会员折扣优惠，手机应用程式内电子优惠券到时亦都会自动失效。如果目前持有有效的电子优惠券，要在优惠券到期日之前使用。香港电台记者李建恩报道。好啦，咁啊，大昌食品宣布28间门市全线结业。嗱，我喺第二街阿 Penny 嗰条街咧，阿 Penny 啊，街坊，你隔篱咪有档大昌行嘅？咁我档大昌行咧，我都几捻閪嘅，即系我一年帮衬佢一两次嘅啫。通常帮衬佢咧就过年嗰阵时买嗰啲急冻嗰啲螺头啊，一包咁啊200-300蚊咁啲螺头，都系煲汤咁啊，最多系过年嗰阵时食一次螺头。或者有時見到佢嗰啲螺片啊，或者嗰啲一罐嗰啲鮑魚啊，或者急凍嗰啲鮑魚啊，咁我就翻嚟過年嗰陣時煲次好啲嘅湯，咁啊即係有時朋友嚟拜年啦，外父嚟拜年啦，咁啊即係俾佢飲啊，咁啊嗰陣時最中意就煲一蜜瓜螺頭或者鮑魚煲雞，咁啊整嚿瘦肉落去，咁啊淮山杞子咁樣煲個湯，咁啊好撚好飲啊，咁啊大昌嗰啲。急凍嗰啲嘅鮑魚啊，急凍嗰啲嘅螺頭咧就好撚抵買嘅。過年嗰陣時就一個幫襯，係咁撚多啊。平時就好撚少嘅。咁一年幫襯一次，咁啊而家呢幾年就冇幫襯啦，過撚咗嚟啊，連續3年都冇幫襯大昌，點知搞撚咗佢執笠啦。咁啊，我又真係都了解到啦，即係你而家你連中信泰富旗下嘅一間嘅企業都屌你咩唔撚做，咁你都可以睇得到嗱。商家唔係冇錢，商家唔係蝕唔撚起 ，OK。商家點解屌你老尾都接呢？就係講真，佢睇唔撚好香港幾時至好得翻，或者香港根本係好唔撚翻。OK， 佢好唔撚翻，
就屌你老尾閪，冚家產！我每個月同你蝕錢，我有幾撚多錢同你蝕啊？係嘛？我一個企業或者一檔生意揾唔撚到錢，你做啊？殺頭嘅生意，屌你乜有人做？蝕錢嘅生意冇人做，就係佢睇住年年都咁樣蝕落去，鋪租幾撚貴啊？頂唔撚到，我冇撚理由要咁撚樣落去噶嘛？其實大家都係同樣嘅依一個嘅心理嘅，我賺唔撚到錢。我唔通我同你屌你老尾閪，好似你班捻样咁样样，做生意唔系求回报啊，系嘛？屌买 M P F 唔捻系屌你咩有收获啊？投资唔捻系屌你要讲赚钱啊？你都戆鸠啊，系嘛？咁啊，梗系屌你咩有事走先啦。嗱，好明显就系佢话俾你听，二十三条立法之后，拼经济啊，重民生，搞好香港经济，连呢啲嘅屌你老母蓝丝、中信泰富嘅人都睇唔捻好，系嘛？屌你老尾！哦，你早之仲去原昌买原昌腊肠啊！你恭喜你，我识食喎 ，Howard 系嘛？咁你就即系睇捻得到你个廿三条立法嗰、那个由乱变自由，自及兴，又俾人兜神狼。屌你老尾，左边高院兜嘢着尖头鞋钉落去，钉系咪？屌你老尾，即刻嗌痛啊！系嘛？兜巴星鸠完你，跟住就屌你老尾冚家铲踢鸠你个高院，话俾你听，屌你唔捻信你啊！系嘛？喂，呢、這个系蓝丝建制阵营嘅大张学。中信泰富噶，屌你老尾系红企嚟噶，屌你老尾佢哋唔系相信你，屌你俾共产党领导之下，习近平思想主导全面管治权系嘛，由乱变自由自及兴，屌你老尾说好香港故事，爱国者治港，香港会屌你俾搞捻点，佢哋都走先、啊，依、這个只系最紧要嘅嘢就系屌你老尾系我而家吓，我要辞盈保泰冇钱赚嘅我就走。咁啊，阿白猫哥哥话俾街铺抢晒生意，又唔同黑仔喎、啊。阿大马白猫哥哥，我唔系好同意啊。个原因系点解咧？街铺卖埋啲咁嘅捻屌 cheap 嘢，唔捻入得口嘅。哎呀，我真系唔好咁样样讲咧。粉丝话我俾人话我折堕。街铺系低下阶层买嗰啲嘅嘢去居多，唔捻同呢一个嘅消费群嘅。佢系一啲嘅中高档啲嘅冻肉啊，买啲嘢系靓啲嘅，质量系好啲嘅，啲罐头啊。外國嗰啲嘅屌你咩嘅羊架啊冰凍嘅呢一個嘅雪魚柳啊，呢一個嘅珍寶魚啊，如此類推，係嘛？咁所以依啲嘅撚樣咧，就喺低下階層裏邊，街寶啊、華大媽嗰啲就屌你咩做佢哋嘅生意。大昌食品係賣啲比較優質啲嘅食材嘅嘢嚟嘅，所以我唔覺得係街寶搶撚咗佢哋嘅生意。但係個關鍵係點解屌你老尾閪佢哋會收皮咧？就肯定係嗰個消費模式。同埋嗰扎嘅真真正正佢嗰個嘅消費群嗰扎人唔撚喺香港，一係原本嘅就消費人，真係好似抌低個老母唔撚你移民海外嘅人會多，又或者而家見撚咗層樓閪冧啊，節衣縮食唔好使咁撚多錢，又或者屌你有咩用緊咗網購，揾下屌你有咩 HATV 摩，揾下黃維基幫襯都唔撚揾你，咁你又會諗下啦，可能佢哋工作忙碌啊，或者係習慣咗做網購啊，佢哋唔落街買嘢啊。咁啊，用咗 HKTV 摩一撚樣賣撚到啲高檔嘢，仲要平啲嘅時候，你唔夠佢頂，你嗰個網購嘅生意搶撚咗佢，所以佢咪含得撚咯，係咪？咁我自己覺得佢係主要係佢俾網購懟撚冧 number one， 第二佢嗰就係目標消費群減撚少咗，轉移咗去第二度 ，OK， 唔喺香港或者係個收買嘢嗰個嘅程式唔同咗，佢追唔上依一個嘅潮流，所以就屌你咪收皮多啊 ，OK。咁啊，另外別府拉麵，即係依一個地獄拉麵咧，地獄湯底咧又執笠啦。咁啊，別府拉麵咧，如果我冇記錯咧，就喺 IFC 嗰個千兩側邊嘅，即係2019年之前咧，我成日都幫襯千兩嘅。但係後屘得知佢係藍店咧，咁我就屌你咪唔諗食佢啦。咁啊，佢側邊好似有個別府嘅，咁啊都係一啲中檔以上嘅一啲嘅拉麵鋪頭啦。咁啊又執笠 ，OK。咁啊，喺咁嘅情況之下，屌你老尾喺香港仲有幾撚多嘢剩嘅咧？嗱，下一個全食七五九超市，嗱，另外有人盛傳咧，下一個咧就係 U 購啊！屌你老尾喺 U 購已經咧就減撚咗近半嘅呢一個嘅分店啊！嗱 ，U 購就係華潤嘅，咁啊，屌你老尾先有呢一個嘅，屌你俾大昌海中信泰富嘅旗下嘅物業，唔係嘅實業，就屌你俾收皮，華潤屌你老尾 U 購都減撚咗一半。咁呢啲應該佢睇得最清楚，由亂變自由自及興嘅呢一個嘅屌你老尾嘅生意噶，應該又走咧啊！即係我啊想阿熱啊呢一個嘅屌你咩嘅阿鄧炳強啊，屌你老尾啊夏寶龍啊，屌你老尾係鄭眼紅啊，屌你咩陳茂波啊，屌你咩李家超啊陳國基呢啲九流嘅人物
系嘛？屌你乜嘅狗，屌你乜狗喂都屌你乜狗屌啊！冚家铲，唔该你哋答下，点解？屌你老味閪吓 ，U 购同埋屌你乜冚家铲大昌行，佢哋睇唔捻到，唔通佢哋太悲观，睇唔捻到由乱变治，由治及兴嘅呢一个嘅好处？屌你老味閪冚家铲，分分钟屌黄大仙都屌你乜执笠啊！咁捻样搞法真系，好啦，咁啊跟住咧，有消息指啊。咁啊，而家業內嘅依一個嘅零售市道好撚嚴峻，有業內人士咧就喺今日向香港零一透露，新界區一間大型超市決定喺今年七月唔撚續約，而現時全店已不再向供應商入貨。再有另一間大型超市集團，由去年嘅100间分店減撚到嚇而家今年嘅九月咧，應該得翻22间。咁佢後者咧就可能係講緊依一個嘅 U 購啦。咁啊，沙田大型嘅超市系咪讲紧800.5啊？咩捻嘢咧？呢一个我真系唔捻知啦。即系沙田我唔捻熟，有冇网友系知紧得到咧？嗱，咁总之排紧住队嚟噶啦。屌你老尾冚家铲，系嘛骨牌效应啦。咁啊，全部唔通全香港嘅商人都睇唔捻到23条立埋法之后，哇，拼经济为门生嘅呢一个嘅好处？屌你老尾啊，应该好捻好啊，点解枕捻住执笠嘅？你屌你乜由亂變自由自及，畢竟個生意好穩好噶啦！屌你捱撚到今個月底就搞掂啦，係嘛？屌你係一田啊，阿 Queen 阿 Queen 呢你啱係一田，唔係800.5 ，sorry 一田啊。咁啊應該阿伊昂都有可能喎，係嘛？一田超市 ，OK。咁啊即係我就覺得好撚奇怪啦。喂，今個月底我同阿老總倒緊一本越南牛肉粉，跟緊住特別火車頭加一個嘅屌你老母嘅春卷一塔 order。再加多兩條嗰啲沙律啊，屌你乜蝦卷係嘛？嗰啲嘅屌你乜沙律 roll， 再加多杯屌你老母嘅依一個嘅冰鎮嘅依一個嘅 condensed milk 嘅依一個嘅屌你乜嘅滴漏奶越南咖啡，倒一餐啊！我老閪都相信係三月底前去搞撚掂依一個23条立法。阿老總話4月先，咁我話就應該3月內，咁啊睇下如果我贏我就有餐食下啦。咁但係照計都好快啦。蝕多係蝕多一個月啫，係嘛？咁你就屌你乜拼經濟為民生，香港經濟會火紅起嚟，啲錢通街都係錢，周地都係女人，屌你老味閪，由亂變治，哇！大家燈紅酒綠，迎接緊尖東大富豪嗰個舊場，係嘛？然後跟住歌舞升平，屌你老味閪，華燈初上，掂撚曬啊 ！Hello 啊 ，Liquid E 你好，係嘛？咁啊759啊，真係可能又跟住嚟啦，即係陸陸續續，屌你咩，真係鑊鑊新奇鑊鑊金。而家只啱啱開始打開個 Pandora box， 根本大家都睇唔諗到，搞唔搞得掂？大家根本都知撚到冇信心，唔係佢哋冇錢，而係咁諗多年賺翻翻嚟嘅錢，屌你老母係陸陸續續就要蝕鳩曬。我之後之前剩低落嚟嘅冚家產乜都冇嘅時候，我即係白做咁多年嘅生意，咁我係咪早啲斬攬？屌你俾輸少當贏，屌你俾止套止蝕回套，係嘛？屌你俾揾個錢旁身咧？等到喺第二個地方有錢賺，我去第二個地方裏邊去屌你個咩係冚家產，再持盈保泰咧，啱唔啱啊？咁另外咧，即係列大夫都同我講啊，即係自從佢哋依一個嘅屌你個咩依一個嘅嗰個叫乜撚嘢駱駝七大廈俾人哋逼遷之後，佢哋都好撚慘，即係亦都影響得好緊要。第一，有啲病人真係驚唔撚去睇醫生；第二，亦都屌你個咩，佢而家要揾阿神仔翻去屌你個咩坐鎮。搞翻好清木堂，揾啲屌你俾嘅啲醫生穩定嘅軍心，有啲醫生就屌你咩劈炮唔撚肯做，驚切濕，就要再重新要再請過，係嘛？咁屌你大列大夫都要擔心啊！咁樣搞落去，屌你香港嘅清木堂究竟係咩嘅時候至唔頂咧？係嘛？即係佢都同我傾依一個嘅問題，係嘛？咁亦都屌你啱啱嘅 K 師長過撚咗去依一個在台灣揾佢，兩個好朋友，大家都要傾下，喂 K 師長，你幾時嗰陣時至唔撚做你嘅 gym 啊？咁你而家你 mass 嗰度點撚樣啊？咁樣樣。阿 K 師長都話：，喂，個 gym 嗰度我都知撚到，屌你咩，再撚搞落去真係搞唔撚掂啊！成日動態清零，一間又屌啲結構性出現問題，再啲人又移撚曬民，啲人又屌你啲客仔又唔喺香港，咁啊再咁搞落去，我就算我繼續營運落去都係蝕錢，啲租金又唔撚跌，所以就暫時斷臂。孖市就已經好彩，就起碼都屌你咩打個和，打個平手。但係而家都唔撚去好撚樂觀，因為越嚟越少啲屌你咩嘅鬼佬啊、expert 啊走嘅時候。佢個生意就少撚咗嚇，即係依啲人嚟，就耐唔中就靠附近嗰啲嘅舊街坊啊，或者舊鬼佬啊，就嚟繼續去飲酒，或者有啲人嚟公幹，有啲人咧就嚟入嚟咧就係坐低飲杯。喺個區裏邊，因為冇酒吧，佢就仲晾得住。但係佢做依一個嘅生意，佢都屌你老味閪，佢都頭痕啦。因為點解？我擠擠咁撚樣去做，
同事出到糧，我找撚到數俾 supplier， 交撚到租金，但係你老母係，屌你咩我冇錢賺喎、啊！咁依家一個唔覺意，屌你咩冚家產，你激到天怒民憤，又走出嚟大型社會運動嘅時候，又封路，又水炮車，又胡椒噴霧，又煙霧彈，咁啊屌你咩冇人做生意，屌你又一頭半載，咁我咪閪諗，即係你要諗下喎，而家打平手唔係代表你出聽日再打平手喎、啊，係嘛？你明唔明啊？咁我點捱落去啊？咁我都要屌你老尾閪，唔肯使蝕，但係你全年埋單計數，屌你老尾閪 ，K C Sir 賺埋嘅錢都唔肯夠佢，屌你俾去依一個嘅泰國嘅普西當沖個涼，係嘛？屌你唔肯夠佢，屌你老尾冚家產去台灣做直播啲飛機票，咁我做嚟把撚啊，係嘛？人同己心，自然就會可能會諗我今日未諗蝕死，難保我聽日唔諗蝕死。同埋你見緊呢個社會真係出現咗變化，你睇下呢一個，屌你老尾閪喺中環。近依一個嘅麥兆記，近依一個嘅羅富記對面嘅依一個地鋪，原本佢根本就係做 City Bank 嘅依一個嘅地鋪，佢屌你老母，佢轉緊咗埋兩餸飯。喂，你真係大撚鑊，金融中心啊，銀行嘅鋪啊，轉手啊，最多做證券或者再唔撚係做地產鋪，屌你乜賣 Bitcoin， 但係你諗唔諗到佢屌你老母，佢賣兩餸飯啊？你個價位你係咪跌咗幾撚多？係咪真係黐撚咗？屌你老尾閪，系嘛？九龙标行70年收皮，而家你边有人买标啊？讲真，以前就大陆佬落嚟扫标，屌你老母做呢啲贿款，买标翻去大陆去氹啲客开心啊，氹啲领导啊，屌你咩行贿啲人啊！而家佢哋閪卵冧晒，边个落嚟同你买名标啊？边卵个有钱同你炒地通啊？系嘛？铺租又咁卵贵，一日都唔知道卖唔卖咗一只米奇老鼠嘅，屌你咩嘅 swatch， 边卵个同你做啊？系嘛？咁你根本卖唔卵到嘢，本地人又唔卵买，咁你个消费意欲就咁卵低，大家留翻个钱傍身，消费市场就屌你咩市道个寒暑表，第一样嘢肯卵定唔卵使嘅就系屌你老尾閪，嗱咧两样嘢一定系市好又有人做，就系、是、饮食 ，OK 应该系嘅。屌你老尾！但系你而家啲租咁鬼贵，搞唔捻掂。同一样嘢就系叫鸡，生意好嗰阵时一忍让要去叫鸡，生意唔好嗰阵时都要叫鸡。咁所以永远咧鸡一个个行业咧，屌你老尾，永远咧性工作者永远有生意啊！伟哥话俾我听嘅，不过佢话佢永远都唔叫鸡。OK， 咁就系、是、即系生意好又有鸡叫，唔生意唔好都仲多鸡叫，系嘛？即系呢一个就系屌你咩唔捻受依一个经济寒暑表影响，但系你奢侈品会系啊嘛，系咪？屌你老尾系。啊 ，director 咪话就手机睇时间，屌而家通街都屌你咩閪冚家铲，你问啊边个都有个钟啦，七仔又挂钟，屌有啲街里边又有钟，好捻方面系咪真系要标有成个问题，系嘛？咁啊啊唔怪之阿伟哥唔叫鸡，香港经济一定系好差，有咁嘅可能噶真系，系嘛？拍例大道就屌你夹公仔，咁你死唔捻死啊？系嘛？真系收得皮啊！好啦，荃湾嗱我唔熟啦呢啲铺头。或者你喺荃灣區嘅，你哋就好撚清楚呢啲鋪頭，屌你咁樣幾廿年嘅都屌你咁結業啦，啱唔啱啊？等等嚇 ，OK， 好啦，咁啊，另外嘅大陸嘅鋪頭又屌你咁樣衝落嚟啦喎，正如我屌你咁樣，我冚家炒之前同你講啦，嗱，依一個嘅現象，我重複講咗好撚多次，係嘛？我個 prediction 真係準撚到不得了。好啦，最撚慘就係依一個嘅屌你咁樣嘅致富花園，致富花園179空，係嘛？嗱，我喺致富花園長大嘅，我中一到中四，我翻嚟香港都係住致富花園。有幾年我喺致富花園南區住嘅，跟住嗰陣時我爸買緊咗致富花園，before移民之前，我哋都喺致富花園，好撚好風水，海景無撚敵，係嘛？咁致富花園個商場咧，我仲記得嗰時有一個嘅無線電視演員啊，金國衛啊，嗱金國衛唔同金國亮啊，大家搞清楚啊，金國衛官仔骨骨中意唱男音嗰個金國衛。咁啊，成日就見到佢同阿胡美儀咧，就係走出嚟咧，就係屌你咩著啲唐裝馬褂啊，攬條頸巾啊，唱嗰啲嘅屌你咩男音啊、大戲啊嗰啲滋滋氣嘅。金國衛咧以前喺嗰度有個賣古玩店嘅，叫做天一軒。我哋仲笑鳩佢，你仲喺照顧花園裏邊賣古玩，仲要叫做天一軒，你即係軒一軒，你軒氣都屌軒唔撚切啦，屌你老味賣古玩店，你傻閪嚟嘅，實死啦！咁後屘冇撚咗啦。咁但係照顧花園裏邊，我估唔撚到。而家係冧撚曬檔，而家啲居民 campaign 到買 A4 紙都買唔撚到，買支牛頭萬能膠幫個小朋友買文具都買唔撚到，
差唔多连叠米买蔬菜都屌你咩搞唔捻掂，系嘛？因为个铺头里边屌你咩唔捻肯减租，啲人做唔捻到生意，同埋嗰个消费意欲同埋用网购嘅形式咧，系改变晒大家买嘢嘅呢一个习。网购系的而且确抢捻到好咁多人嘅呢啲生意。OK， 咁好啦，你网购抢捻咁捻多人呢个生意嘅呢一个情况之下，咁你咁点样做生意咧？冇得做生意噶啦嘛，咁你真系唔够人哋抢啊，啱唔啱啊？咁所以咪濑嘢咯。你等等啊，我搞一搞正翻啲嘢先。好，真系我谂唔谂到，连呢一个嘅致富花园啊，都搞唔捻掂，冇捻晒生意，閪冧晒，冧晒。好，翻嚟先啊。咁我唔知道啦，即系你哋即系个各区里边会唔会有呢一个唔同嘅呢一个嘅情况啦？咁我谂香港而家就即系得翻个两餸饭啦，夹公仔啦。阿总理啱啱俾我睇，屌你有咩上环嗰啲嘅两替店啊！即係找換店啊，找換店都執笠喎。OK， 找換店執笠點解啊？其實已經做乜撚嘢？找換店都對人仔，同埋屌有咩洗黑錢？唔係洗黑錢嘅，即係嗰啲地下錢莊找數啊。嗱，你譬如我有100萬人仔上邊條數要找嘅，咁我就屌你咩去呢啲嘅地方裏邊匯錢上面找數。咁邊係匯啊？只不過話俾你聽，哦，原來你攞咗上面嘅户口係幾多錢？我收緊咗我100萬人仔，咁啊即係依一度嘅大概108萬港幣，我收108萬，收緊咗嘅錢啊，打個電話上去，上面有人仔收咗啊嘛，下邊啲講咩收得，咁啊我而家放100萬嘅人仔去邊間個户口，嗰啲地下錢莊，咁啊好撚成行嘅，咁啊有段時間就做緊到成行成市，而家連依一樣嘢都賴嘢，因為點解上面查數查得好撚緊，我有啲朋友上面有夥計喺上面出糧啊，你喺香港匯錢上去俾佢好撚困難。OK， 好撚大喎，咁啊，所以上面咧亦都唔見得下邊啲人啊，屌啲咩生活富庶，有啲咩嘅生意來往，要多咗個找數喺上面。所以通常有好撚多做 trading 咧，啲商家上面啲供應商要收錢咧，佢哋用依種形式去打錢上去俾佢，又或者係用銀行嘅 TT 掟錢佢上去俾佢，係咁樣嘅依個做法。找換店都執笠，你就可以知道呢度中港之間嗰個嘅商業往來啊、金錢往來啊，係越嚟越閪冧。OK。咁啊！致富花園一個大型屋苑喺南區，係嘛？有好撚多棟啊，起碼去到我住嗰陣時，我住25座，25座，跟住仲有第三期，大概30座左中啲左右，我唔係好100% 記得。咁啊，你諗下咁撚多人住，個商場竟然係屌你老母喺10室9號買唔撚到嘢。咁你諗下，你嗰個嘅管理公司，你係咪好有問題啊？你係咪完全覆夜晚唔好話屌你老味閪？嚇、啊！即係買文具啊，夜晚落去食碗雲吞麵都冇啊，麥當勞都唔撚入嚟，屌你老味！同埋大鳩樂又唔撚入嚟，真係大鳩樂啲仔，係嘛？你咁你啲人裏邊，屌你買水啊，買屌你乜買啊牛奶啊都冇，冇話新鮮蔬菜、生果冇人擺檔，咁點搞啊，大佬？真係叫苦連天，即係孤立嘅依一個嘅屌你老味嘅依一個嘅荒島，咁撚樣搞？你要致富花園有二手市場賣撚到樓熱得㗎，冇人同你買啦。你入撚到去，屌你老味閪冚家產！你唯一嘅可以攞撚到支援就係靠網購。黃維基唔撚賴你 ，DoorDash 唔撚理你，咪一個 Deliveroo 唔撚理你，飯團唔撚理你，就冚得撚在微檔，屌你食屎啊！你真係係嘛？咁啊真係賴嘢嚇！咁啊，唉，我戥啲朋友閉翳咁啊，即係因為地方我曾經喺嗰度長大，見到搞成咁咧，個心咧真係好撚笠。唉，喺阿 Ken 情到濃時緊火就呃鳩條女會射喺出邊嘅啦，帶乜撚嘢袋啊？屌你條女都要你唔好落街買啦，啱唔啱啊？佢都要救火啊嘛！屌，好繼續，好睇下依個。要進入金融嘅武術世界，可以嚟到愛丁堡廣場勇闖桃花島。要进入金融的武术世界，可以来到爱丁堡广场勇闯桃花岛，扫一扫二维码，体验国政黄蓉视角。拜会过老环同周伯通之后，就会遇见神雕侠侣杨过同小龙女。他们用过寒玉床来练功同疗伤，用手机就可以感受下佢嘅寒气。过嘅一身盖世武功，点可以唔多谢佢？3、2、1，
原名查良镛的金庸1948年来港，今年是他的百年诞辰，由文化艺术盛事基金支持，康文署筹办的合资大姐金庸百年诞辰纪念活动今朝早揭幕。行政长官李家超说，金庸的作品是香港文化的金漆招牌。金庸的优良文学作品生于香港，盛于世界，彰显了香港的文化海纳百川，延绵万里，是多元开放的香港展现文化实力的最佳见证。我知道主办方将今次纪念活动以合资大姐命名，正是希望广大的观众，特别是年轻人，透过一系列精心策划的雕塑展览和文艺活动，感受合二精神，领略中华文化，厚植家国情怀，锤炼过硬本领，积极投身贡献国家和社会。我有信心，今次香港举办的金庸文化盛事将会是全球的盛事，吸引世界各地的金庸迷来到香港，向这位武侠小说大师致敬。爱丁堡广场的展览和蒙古包即日起向公众开放，直至7月2日。吸引，因为很久细个成日睇佢啲书。桃花岛呢个都好靓，其实好多都好中意嘅，胡飞都几中意。我觉得佢应该斯文啲咯，系咯，因为佢譬如平时倾偈啊，同人讲嘢都有一种斯文。虽然我知道佢系即系后尾就比较豪爽一啲咁，但系。不過都 OK 嘅，我都估唔到佢，其他嗰啲我都大概估到嘅，我就係估唔到佢。My son, he's 4 years old, and he like the some kind of characters. In Brazil, we called like soldiers. And I try to explain to him what these cultures from Mandarin means. Really like it, like the different functions. So when you come over and see how rich the culture, the Chinese culture are, so you can see like the soldiers, the swords, and you can have like the different materials. So for us, we really like it because we can see it's very rich. 在沙田的香港文化博物馆，明日开始亦会展出部分金庸小说角色雕塑，直至10月7日。李家超提到，创作今次展出30多组雕塑的艺术家任哲通过高才通计划来港，形容是为他的作品加添了特别意义。香港电台记者梁家琪报道。好啊，阿姨，喂，咩事啊，家超哥？哎，好嘢！今次喂依一个林老林讲英文咁发妹，喂，好嘢哦！几多钱啊？今仔，照旧价啦！你咁多嘢弹俾我做妹，而家真系陆续供不应求啊，做唔切咁滞啊！啲工，嗱，下次继续搵多啲西人嚟都得啦！我叫捻你把西声，好似你咁嘅西声，系嘛？屌你讲好香港故事啊！喂，依条嘅巴西妹，我真系觉得系好捻妹喎，妹味好捻浓喎，真系第一样嘢。咁我唔捻。即係探索啦，即係我自己戴緊張有色眼鏡啊，或者我喺依一個分析唔能夠全面同埋中肯客觀啦、啊。但係我真係覺得屌你老味閪，其實依條巴西妹識條撚啊，佢咩嘢 soldier 啊，咩刀刀劍劍啊，佢講唔撚出金融嘅所以然來嘅，其實佢都唔撚知金融係乜鳩嘢。嗱，首先呢一樣嘢，第一，你香港特區政府，你而家喺度屌你老味閪捧啊金融，屌八神八年誕辰出嚟，屌你老母消費佢。屌你老味閪！紀念呢一代嘅才子，咁啊香港曾經有4位才子啦，咁啊頭先有網友講出嚟啦，倪匡、黃沾、金庸同埋蔡瀾，係嘛？咁啊兩個才子啊，兩個就戇鳩鳩，就屌你冇變撚咗折頭撚咗共，一個就死得早啲啊詹叔，咁啊但係我好撚尊敬啊詹叔，但係佢政治取向錯鳩咗，咁我就算鳩數，唔撚去大力鞭策佢啦，係嘛？第二個就即係金庸，金庸就屌你老味閪，我覺得個能人嘅能品好撚有問題。個原因係屌你老尾，係老豆俾人哋害鳩死，都係大陸共產黨逼咗你走甩落嚟香港，都係中國共產黨。屌你老尾係冚家產，你老尾係竟然你會變節係嘛？即係佢投翻共，佢屌你俾擦鞋親中嘅，我都唔撚明呢個撚樣係咪有錢變善良係嘛？即係當時買撚咗你明報，你就屌你老尾係袋咗個億，你就屌你老尾係話你話共產黨係救世主，你都可以講咁撚滯，咪唔撚講啦係嘛？算撚數啊，死者意義咁啊！倪匡堅決反共，得佢一個肯大聲發聲，咁啊又走得快，咁啊剩低啊蔡瀾先生，蔡瀾先生咪由頭到尾佢啲政治都中立嘅，飲飲食食啊，傅容豐啊，咁啊算撚數啊，四大才子冇啦，啊而家啊即係
有一個人就好興希望人哋叫佢做才子，一個就叫老蕭，咁但係如果我就俾人笑多啲，就屌你老味係嘛？咁啊，另外一個就叫陶傑，咁啊陶傑而家就去緊咗台灣，咁啊即係説老香港故事，咁啊日日喺度屌政府，咁啊好撚好笑嘅。你睇下都聽佢一啲嘅言論，越即係都越嚟越都唔撚介意你搞鳩佢咁撚滯嘅。好啦，你睇翻一個問題，四個人，一個新加坡人，一個本地人就係黃尖嘅尖叔，兩個一個大陸走爛落嚟，一個就係屌你老味閪嚇文革。屌你咩喺西伯利亚，屌你咩搭火车偷渡咗落嚟 ，OK？ 咁你要谂下啦，点解呢啲金融名著，屌你老味系才子？喂，点解今时今日喺四九年之后嘅呢一个嘅中国大陆出唔捻到嚟嘅咧？金融同倪匡，点解一个嘅屌你老味谢方尊走烂落嚟偷渡落嚟嘅谢方尊，可以喺香港呢一个嘅屌你老母嘅小岛？英國人管治之下寫撚咗咁撚多罪注，又惠斯理，又花木蘭花，又依一個嘅屌你老味袁振合，係嘛？點解屌你老味喺依一個嘅亞洲飛鷹羅開？點解佢可以創作咗咁撚多嘢，幫邵氏寫咁撚多劇本，係嘛？仲未講啊！屌你老味啊！張愛玲嗰啲落到嚟香港，只可以發光發熱。你老味你大陸一個都出唔撚到，點解咧？啊，我好想請問啦。屌你老味啊！陶傑而家過咗台灣定係日本啊嘛，係嘛？跟住，佢當然佢踎英國啦，我知道，係咪？啱唔啱啊？屌你老味，啱唔啱啊？咁你另外啦 ，OK？ 咁你而家你整依一個嘅展覽 ，OK？ 你而家你擺個屌乜廿鳩幾個人物，我都係見撚咗，我都拗撚曬頭。金輪法王你都屌你老母合資大姐。金融法王是坏人嚟噶喎，屌你咩捉捻咗个国商搭个棚佢，屌你咩烧鸠佢？喂，李家超你知唔捻知噶？金融嘅屌你咩咁样个角色，你最中意边个啊？屌你咩唔系中意欧阳克系嘛？你个捻油系嘛？定系鸠摩智啊？你个捻样，你最中意摩鸠？屌你咩摩鸠鸠摩智啦？你个捻头系嘛？喂，成吉思汗系合资大姐，成吉思汗杀捻咗全个世界里边，屌你咩几捻多人？你知唔捻知啊？杀人魔星。你將成吉思汗捧為一個嘅英雄，你係咪傻鳩咗啊？屌你老母，係嘛？周伯通係一個屌你咩換世不公低低地，屌你屌你出撚咗人中出即飛，唔撚敢認數嘅，屌你乜嘅廢物！屌你老味，你叫佢合資大姐，啱唔啱啊？喂，錯鳩曬喎啲嘢，合資大姐喺我哋嘅心目中裏邊，當然就係屌你老味閪，係嘛？即係以我為藍本嘅蕭峰啦，屌你老味薛丹人蕭峰啦。梗系屌你老味閪冚家產義無反顧死而後已嘅屌你老味嘅郭靖啦，係嘛？但係真真正正合資大姐仲有一個好撚緊要喎，二十幾個屌你老味嘅角色裏邊，你有冇紅花會總舵主啊？你有冇陳家洛啊？陳家洛屌你老味閪，你咁唔緊咁屌你老味閪，陳家洛我係最中意嘅角色啊！我如果雖然陳家洛喺條賓州。自己有女唔敢扣，送俾屌你老俾乾隆王，希望佢屌你老俾佛啊！依一个嘅变翻做汉人，系嘛？要捻咗我条嘅屌你俾嘅热迪丽巴，系嘛？屌你为香香公主，系嘛？希望你垂涎新疆人嘅美色，然后屌你老俾喺冚家铲反清复明，做翻个汉人。但系你仲要穷一身之力，佢屌你老俾冚家铲对抗政权反暴，系嘛？咁你有冇陈家洛 ？Sorry， 摆喺度啊！好嘛，你敢唔敢搏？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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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哦，哦，噔噔噔噔噔噔，红花会豪杰。碧雨漫溢，还我汉江山，誓将功劳灭，复国邦清英烈，赤胆忠心照日月。是不是你敢讲陈家洛出嚟啊？李家超，屌你老母反清复明，
驱除鞑虏，斩精妖，叫你咪坐案奸，叫你老母红花会陈家洛就系香港人而家要追逢嘅合资大姐，啱唔啱啊？屌你老尾，系咪梗系要讲红花会啊？你老尾，你咪你点解唔讲红花会陈家洛先？我哋就要反清复明，反共，屌你搞革命，屌你老尾系红花会兄弟，系嘛十几个当家，屌你冚家铲捉鸠你习近平剪滨州，啱唔啱啊？点解你唔讲呢一个嘅冚家铲张无忌啊？屌你老尾，情义妖心中有几多重？仇恨又是谁所种？系嘛？喂，仲要啊！你老尾红点解唔讲张无忌？张无忌就系带呢一个嘅，屌你老尾嘅呢一个嘅冚家铲明教，冚家铲将啲塔子赶出中原，支持呢一个嘅朱元璋打柒你班咁嘅冚家铲蒙古走狗，你敢唔敢讲啊？屌你老尾，冚家铲点解冇张无忌？点解冇？屌你老母冚家铲！陈家洛两个嘅反清复明驱除鞑虏，赶住啊元人，赶啲塔子离开我哋嘅中土，你够唔够讲咧？屌你老味閪！陈家洛好靓仔啊，讲个陈家洛好靓仔啊，做金手指嗰个啊嘛，系嘛？你老母，你完全都唔使咁讲呢啲，你够唔够摆佢喺度啊？嗱，呢啲就系真系将咗啲冚家铲。欺负汉人，欺负忠良，霸占我哋嘅江山，霸占我哋嘅屌你老尾嘅呢一个嘅屌你尾嘅社稷，掠夺我哋资源，赶走啲邪恶嘅屌你尾嘅冚家铲走啊！你摆成吉思汗出去，成吉思汗杀捻咗几多汉人？屌你老母，系冚家铲蒙古人都冇认过你自己系屌你尾中国人，系你哋当捻咗，因为红蒙古人打捻咗欧洲，你当捻咗人哋系你嘅英雄，你走唔捻走啊！屌你老母，好唔好？你老尾，即系陈近南你唔使讲，系啊，冇错，陈近南你唔使讲，啊冚家铲陈近南嗰啲，屌你咩平生不识陈近南，就叫鸡从有罕言，系嘛？你老母陈近南要有啊，陈家洛要有啊，张无忌要有啊，系嘛？呢啲唔使讲，你讲金轮法王，我真系屌你老母，做任务行喎，邪教教主任务行喎，你真系黐捻线嘅，屌你老尾系逼住嗰啲日日要氹家产，叫跟住咩日月神教，屌你俾我最叻，屌你一个嘅任教主，屌你咩战无不胜，无所不能，你不如叫埋红教主出嚟一笨柒，屌你老母，好嘛？你都黐捻线嘅真系，你真系喂，你真系讲真，因为第二样嘢我要屌，点解冇陈近南？冇，屌你冇张无忌嗱，我可能我错下，你哋如果睇香港里边嘅，你去屌你咩中环嗰边睇下，有去呢一个嘅文化博物馆睇下，系咪有阿陈近南报翻料俾我听？有冇陈近南？有冇张无忌？有冇屌你老母嘅呢一个嘅陈家洛 ？OK， 三个反动大分子啊，周流茂十八，茂十八啲武功唔系好捻得，屌，所以唔捻入流，系嘛？仲有一样嘢。金庸先生同倪匡先生留咗咗两本书，一本叫《追龙》，撇的香港嘅前途。倪匡先生比我嘅 prediction 更加准。金庸有本书叫做《屌你老母鹿鼎记》，韦小宝 ，OK， 韦小宝你老尾系佢就系要为你香港人真真正正安身立命。屌你老尾游走国际之间揾食着数食四方饭嘅典型嘅屌你老母嘅冚家铲应该要学习嘅一个对象。你有冇屌你老尾系？有韦小宝嘅屌你咩嘅塑像喺度？韦小宝见捻住俄罗斯啊苏菲亚公主同佢十八摸，教佢唱屌你咩扬州十八摸，摸捻到阿苏菲亚公主屌你咩 kick kick 笑，摸佢身上面嗰啲一身嗰啲嘅金毛系嘛？屌你老尾喺佢嗰个哇！韦小宝未见过屌你咩西瓜咁捻大个波系嘛？跟捻住屌你老尾喺神龙教嘅教主屌你氹捻到佢好捻开心，又捻阿苏全教佢一招两式，又同阿小原子比武。系嘛？又要屌你老母黐捻住反清复明嘅陈近南，系嘛？又有同啲木王府嗰啲人去周旋啊！屌你老尾喺南屋山啊嗰啲人要屌你咪打交道啊！又要搞搞你郑克爽，系嘛？全部中间个游走攞捻晒最大嘅着数。喂，呢、這个就系香港人应该要做嘅嘢嚟噶嘛，大佬啊！你而家你搞香港最捻要做嘅，你屌你老尾冚家铲，你唔捻去 follow，
你走撚咗去做撚咗紅教主旗下嗰啲唔知乜撚嘢白龍使定黑龍使，嗰啲淨係識得唱紅教主戰無不勝，屌攻無不克。紅教主放一督屁，我聞一啖味，我就屌你咩好撚精神。屌你咩紅教主講一句嘅，屌你咩抵你講一萬句。紅教主嘅屌你咩嘅真理永遠記在個心上面。哇！我屌你老尾，你擺撚埋東方不敗就最撚好啦，大家都淹鳩曬，係嘛？屌你老尾，真係你真係嘔血啊！你根本識唔撚識你班撚咗揀啲乜撚嘢嘅素材，乜撚嘢叫做合資大姐啊？屌你老母！咁我當然我最中意就係想做令狐沖啦，屌你老尾，或者係真真正正做蕭峰都好啊，即係我最中意呢兩個角色啦。張無忌太賓州啦，優柔寡斷，咁但係佢代表依一個反動勢力啊嘛，係咪？屌你老尾，總理最啱做洪七公啦，屌你老尾，冚家產就係掛緊住食咁啊，最緊過癮啦，係嘛？屌你全真質子係男，係嘛？屌你老尾，係即係你而家你真係下次嚇，因為蕭峰本係變緊咗喬寶寶。即系你见捻到佢哋班捻种系真系唔识噶，讲真，佢哋真系完全冇人睇过《新龙啲书》噶。李家超屌你老味，喂你最中意嘅屌你咪金融角色系边个？梗系黄小虎啦、啊，你都戇鳩嘅，梗系屌你老味黄小虎最捻好啊！我最捻中意黄小虎用呢一个嘅屌你咪狂龙十八腿踢鸠呢一个东方不败啫嘛。喂，唔系东方无敌至真系嘛？东方无敌系嘛？屌你老味佢连东方不败同埋东方无敌佢都屌你分钟搞捻错啊！屌你老味。系嘛？咁你而家你香港全部变紧晒红教主啲仙福永享授予天齐嗰啲嘅屌你老尾嘅信众，自己我话都去锯鸠咗条滨州出嚟，屌你老尾就走去做呢一个嘅冚家铲，做呢一个嘅慈灵宫嘅屌你老尾嘅冚家铲嘅小太监，你咪死唔捻死啊！屌你冚家铲，超哥做咩角色啊？超哥，我谂佢做尹志平嘅，因为几啱佢用啊！屌你老尾，佢净系屌尹志平咧 ，OK 就系佢迷奸小龙女嗰啲角色咁捻湿鸠咧。一系就做赵志敬，赵志敬佢个样都够滨州，都系可能会啱做。屌你老尾，系嘛？唉，所以你见到佢啦，嗱未等屌完啊，喺呢一剂嘅事件里边，仲有一样嘢要屌嘅乜捻嘢咧？就系要屌嘅。就是佢揾一个叫任哲嘅，屌你咩嘅高才计划移居嚟香港嘅，屌你老母嘅大陆呢，去整呢啲嘅屌你咩嘅雕塑。嗱，我唔捻去评论呢个大陆呢，佢做嗰种雕塑系咪好捻得？又或者系屌到全个世界得佢做到呢一样嘢系最捻耍家？一个喺香港嘅金融先生嘅呢一个嘅 pay tribute 嘅展览，点解我唔撚講你個 nature 嗰啲嘅展覽嗰啲嘢有幾撚精髓，我都唔覺得你班撚樣識做，你淨係識揾雕塑。當你話淨係識揾雕塑，要做依一個嘅打卡點 ，OK， 我當你依一樣嘢成立，點解你一定要揾個大陸人嚟做咧 ？OK， 點解你一定要屌你老尾閪揾個大陸嘅雕塑家嚟做咧？香港係冇任何一個藝術家可以做到金融先生嘅屌你老尾嘅作品嘅一個嘅屌你老尾嘅 triple 咩？又係將啲錢。將啲屌你嘅嘢全撚部都抌去外邊，一係就揾嗰啲乜撚嘢咩咧 lab 嚟搞，又跌出去；一係揾個英國嘅屌你乜嘅心心又跌啲錢出去。而家就揾個大陸呢嚟屌你乜整啲金融嗰啲個鬼五馬六九五二七嗰啲嘅雕像。OK， 點解冇一次有一劑嘅呢啲嘅屌你老母嘅大型展覽益翻我哋嘅香港人嚟做？點解屌你老母唔撚益翻我哋香港土生土長嘅藝術家去做呢一樣嘅嘢？是吧？又是将啲钱咁样送出去，你系咪真系揾捻到一个点啊？讲真，伟哥做田伯光，伟哥都正气啲嘅，伟哥可以做好啲角色嘅。我觉得伟哥可以做嗰啲咩丘处机啊、全真七子啊，或者做江南七怪啦。江南七怪系小花肯定嘅，阿俊啊嗰啲其中有份。阿俊原本啊，屌你老味，应该一早可以做啲好好嘅角色嘅，突然之间佢暴肥就变捻咗做咗老顽童。佢冇撚辦法，即係原本可以屌你俾揾佢做下段王爺啊，都好啲，或者揾佢做下段羽啊，依角色都幾好。點解突然之間自己仗喺度秦王咁樣，咁啊自己爭取佢做依一個嘅屌你俾老頑童嘅角色冇撚計啦，係嘛？咁啊屌你老尾係嘛？即係咁啊，偉哥應該做下咩丘處機啊，又或者做下柯震岳啊嗰啲角色，咪幾撚好咯？或者係做嗰啲咩嘢郭少天啊，屌你俾楊康個老豆啊，楊康老豆叫乜撚嘢啊？我一時之間唔撚記得咗，謝賢做嗰個角色。吓咁啊！嗰个佢做咗几好啊，搵啲佢做正气啲系嘛？唉，你真系你系咪真系稳阵？几钱一个？你都讲到屌你咩坐底千几万啦、啊，系嘛？大家佢而家唔敢讲条数出嚟系几多啊？阿杨润雄话而家我未知几捻多钱噶，
等佢哋报一条清单出嚟，搞齐晒，个个出捻晒嚟，屌你老尾閪吓，即系个个出捻晒嚟之后，嗰条数俾捻咗我，我只去决定系俾几多钱。嗱，喂，嚟嘅，我唔系老屈佢噶，你听下杨润雄点讲啊，听下我都唞一唞气啊，屌捻咗咁捻耐，系嘛？等一阵间啊，等等，搵紧搵紧，帮紧你帮紧你。雕塑展咧喺呢度咧嘅活动咧系有我哋文化艺术城市基金赞助啦。咁当然大家会见到，其实我哋喺呢度嘅展览啦，包括咗一啲雕塑嘅展览啦，以至于有一个多媒体同埋一个沉浸式嘅一个展览咧，其实里边咧嗰个包容咗嗰个费用喺里边。咁亦都要求佢咧喺呢度咧系展览去到7月2号。咁所以呢個都係即係我哋同佢之間嗰個要求同埋嗰個達成。至於喺個整體個費用裏面咧，正如我哋同其他所有文化藝術城市基金嘅計劃都一樣啦。我哋係批咗個餘額俾佢啦。咁當然佢係要當個項目做完之後咧，提交佢嗰個整體嘅報告啦，同埋佢裏面嗰個費用嘅內容咧，然後我哋先會過數。咁你講返喺我哋即係 Artek Harbor 嗰度揾咗Team Lab 同我哋去做嗰個項目呢，嗰、那個使費正如處長康文署處長早前都介紹過，就大約5000万到啦。喺個過程裏面，我哋當然係會嚴謹去使每一分每一毫啦，因為呢啲都係納稅人嘅錢啦。咁我哋去睇每一個，即係唔係睇個銀碼嘅大細，每一個使我哋使政府嘅錢，我哋都係要必須要肯定佢係物有所值。我哋都係量入為出。咁喺呢件喺嗰個計劃裏面，我哋係有諗過，即係喺成個過程裏面，我哋係有諗過係咪需要應該收費呢。我哋嘅決定係基於呢，第一呢、這個係即係我哋建立緊我哋 Artek Harbor 嘅一個品牌啦。咁所以雖然今次我哋使費有一部分亦都係因為個大型咗啦，亦都係有一啲即係Team Lab 嘅參與啦，咁但係我哋覺得仍然應該係維持翻咧今次咧係一個不收費嘅一個活動，希望咧多啲嘅市民、多啲嘅遊客咧都可以嚟到呢度咧，係享受到一個咁好嘅一個建設。係啊，你唔好同我講柴加里啊，都好掛住佢哋啲食品啊。柴加里個老闆，唉，都好陰功啊個古仔。咁啊，超哥叫我唔好講啊，即係個柴加里個老闆俾啲夥計扇一棟，好撚大鑊啊。anyway 啦，咁啊，超哥叫我唔好爆咁啊，算啦，我就唔講啦。咁啊，黃繼雕好撚多人 nomin 你做雕兄啊，黃繼雕啊，一於叫你做新朵啦，黃繼雕。OK， 咁啊。黄启雕，但可惜佢冇一条巨雕 ，OK， 咁呢一个有少少与个名唔相符，但系佢扮雕兄，咁大家都系觉得实至名归，咁啊一于揾佢做雕兄啦。咁我唯一王、唯一笑、唯一福王咧，就我唔会争紧住做啦，因为咧最合切嘅人咧就一定系鸡鸡做唯一笑就冇捻得走嘅，冇人赢佢嘅 ，OK。总之啊，鸡鸡做唯一笑就最似清月福王唯一笑啊，鸡鸡做咧就走唔捻甩噶啦啊，或者做胡青牛都好捻似啊，咁啊啊。嗱，講翻頭先嗰個撥錢啦，大家都知啦，得到啦。而家佢用咗幾多錢？要合資大者嘅，依個展覽佢其實未知噶。咁佢就係文化基金咪撥錢出嚟。咁佢又講撚到明咧，我未知幾多錢噶。咁第時佢遞條數俾我，燈油火蠟啊，年無鑑屎啊，等撚出嚟清單出嚟，我哋只決定批唔批俾佢。講撚到咁撚樣，到最後你會唔會唔撚批啊？你老母閪咪照批，你老尾唔係邊個找條數啊？個大陸呢整撚咗咁撚多雕塑，佢跳樓都唔撚得掂啦，戇鳩，係嘛？屌你老尾，真系扑你个街冚家产！你真系屌你俾啲钱唔系你，你梗系咁样样去讲啦。跟住嗰5000万系嘛？你完全冇经过我哋同意，你系自把自为。屌你老尾，密室政治冚家产又冇经过立法会里边，屌唔系就算经立法会都系过噶啦。屌你老尾系5000万豪出去，冚家产招揽200万个人嚟睇。但是你二百万人是乜撚嘢人你又唔撚知，佢哋使撚咗幾多錢又唔撚知，你話屌你老母起品牌，我真係屌你老母啦，起品牌你問我啦，我真係屌你老母個品牌專家啦。講真，曾幾何時我哋時會喺大院有落嘅老友運廣告的日子裏面，當年好多嘅電信公司就不撚定就要人哋拍啲大 brand 片 ，Imagine all these people。
只要有梦想，凡事可成真。咁啊，跟紧住咧就拍条片，屌你俾分零两分钟，大而无当，乜捻嘢都唔捻 sell， 就跟紧住到最后就屌你俾破捻完条 John Lennon 嘅片，啊，屌你俾香港电信凡事可成真，只要有梦想就系咁啦。嗰啲叫 bill bending， 好捻多冇良心啲港澳公司啲人咧就不停碎鸠啲客，就叫啲客咧就拍嗰啲 branding 片。咁啊，之前大家如果有睇上一集咧，都知捻到我未揸坐正，但系即系做 account 嗰阵时咧。我老闆咧就其實成日都屌屈鳩黃老闆咧，就叫佢拍啲 branding 片，咁啊屌你咩大義無當，咁其實佢最撚易啦，拍條 branding 片咁啊屌你咩扮大 brand， 咁啊使好撚多錢，佢又可以交數翻去俾阿 Vivica Chan， 係嘛？屌你老味閪個客又使撚咗錢，但係 branding 片係 measure 唔撚到嗰個 success 噶 ，OK？ 佢係 measure 唔撚到嗰個嘅屌你老味個 ROI 嘅，以一啲小本經營嘅公司。不是说钱是屌你老尾閪可以大花筒，每一蚊都有血有汗。咁到小弟揸庄嘅时候，我带即係要做呢一样嘢，我就主张咗我哋要 define 清楚个品牌个 branding 有啲咩 character， 然后我就以 promotion 标 band， 我最能叻嘅就玩 promotion 标 band。 因为你如果话我做好简单，你估我唔到点出招，我啲 promotion 里面一定要逼个客諗一个你估我唔到嘅屌你老尾嘅点样嘅 gimmick 去抢个 market 嘅市场，然后每一条片个 promotion 都系带出同一样嘅嘢，你只捉到啲钱会翻嚟，唔系求捻期整嚿嘢出嚟就叫做 bill brand， 跟住你哋 measure 唔捻到个 success， 你嗰个个真系好捻多钱啊！你而家香港负债累累，你仲可以做到依一样嘅嘢 ？OK， 啲老人家排唔捻到期照费生 cancer 死，你啲钱就唔捻去拨去帮助嗰啲，你就走去 bill brand，bill brand 就唔知啲钱几时翻。而家就样样嘢都要使一蚊要翻三毫嗰啲嘅情况之下，你一定系要屌你咪量入为出，抌啲钱落个地下度要种翻盘金嘅呢一个嘅金桔出嚟，你就唔可以同人讲屌你老尾系冚家产攞钱去标 band， 讲捻完啦，你要做每一样嘢都要有赚钱，你每一样嘢你都 carry 翻同一个嘅 character。如果你系我，我就第一时间喺立法会里边，我屌你老母啊杨润龙！你知唔知乜捻嘢叫做 brand building 啊？屌你老味，你依家老千局，你将我啲钱去焚鸠晒，千几二千蚊只鸡蛋，你屌你老母喺冚家铲，你起做紧咗50,000,000出嚟，你同我讲而家你仲要系免费入场，唔捻收钱，中意我哋香港人嘅钱去贴嗰啲嘅捻样，屌你老味閪落嚟免费娱乐，你老味上面啊杯葛唔捻饮呢个农夫清泉。你有冇冚家铲？佢唔系落嚟帮你买支屈啊！呢一个嘅屈臣氏蒸馏水，佢自己转捻咗大支哇落嚟，你一蚊都赚佢唔捻到，你仲要帮佢扫鸠埋佢个屌你仆嘅胶樽，你老母閪！你就系梁容，你就系做紧啲咁嘅戆鸠嘢。所以你听捻完佢呢啲咁嘅新闻，你咪火都嚟鸠埋，你系咪冚家铲抌捻爆个樽度，抌捻烂个电视机啊？想见捻到啲咁嘅陈碌，系咪好捻兴啊？我想请问大家，系咪先做啲咁嘅捻嘢？又要利益输送翻大陆，一系利益输送俾外国，本地人、本地计设计师、本地呢一个嘅屌你艺术家，你一蚊都唔去支援佢哋，你唔俾机会佢哋，特区政府最捻应该就系攞翻我哋嘅钱去栽培我哋香港嘅艺术家，等佢有 portfolio， 等佢屌你老母有大 job 经验，等佢砌捻足嘅价差，等佢哋扬名立万，等佢哋可以赚外国嘅钱，你唔捻系？你就是个撚友走去买淘宝嘢掠鸠香港人的钱，等佢益鸠啲鬼佬啊！屌你老母鬼婆设计师，等佢赚到盆满钵满，益鸠啲屌你老母大陆呢，唔知做啲鬼五马六嘅嘢出嚟，全部将啲奸角当系屌你老母大侠，你老母啊真系冚家铲，我真系你边个调转头嚟做嘅啫？你班个撚友行日头啊，屌你老母向呢一个嘅屌你乜西边行啦，个太阳喺嗰度出啊碌柒，行路打肚震啊笨柒，屌你老尾！你唔系大行，你唔系大饼有钱，你穷紧个閪，你就唔可以做 build brand building， 因为你冇咁嘅资格去做。你要做每一样嘢都要做 tactical， 要就攞钱取翻翻嚟。每一样使一蚊，你要一定有钱赚翻嗰一蚊之前拎多三毛。如果唔系你做嘢就系拖，就系错，就系唔捻啱。屌你老尾，样样嘢就喺度份钱。屌你老尾，唉，真系系咪血都呕鸠埋啊？你见紧住呢班咁嘅碌柒。好啊，睇多几个新闻。仲紧惨啊！恭喜大家，分分钟你嘅呢一个嘅地头都会有呢一个嘅放烟花。
每月在维港举行烟火和无人机表演吸引旅客，几时开始呢？现在应该五月可以做到第一次了，详情都要卖个关子先，即是要找个适当的地方。如果烟火就不同烟花的，烟火是小规模很多，大约十分钟左右。无人机是另一种的做法，因为无人机可能有些、不同的花款更加容易做得到。因为我们之前在做过的，在西九有做过，在铜锣湾那边都做过。传统的烟花就在湾仔，这个我想旅发局他们在想哪个位置、最好呢，这样。次数太密又没有需要的。现在我们提了出来，第一个月一次烟火无人机，我们觉得是适当的。你说会不会在一些某的地区、譬如它有条很漂亮的河，也都有个地方让、就是、大量观众可以看的。咁呢個我哋唔會依家閂咗道門，唔會諗。咁但係你話好頻密嘅，即係全港十八區個區都落咧，依家唔係我哋嘅諗法。藝術三月有多項文化藝術活動舉行，當中有部分會橫跨五至到六個月。黃偉麟預計近期嘅活動可以吸引超過400萬訪客來港。佢透露下半年本港會有70多項盛事，政府會爭取早啲公布盛事年表，等業界早啲做準備。其实向来不是没有跟大家讲有什么盛事的，但可能时间性不够早、另外呢就、未必那么清晰那么聚焦。很多年前在日本、道边纯一有一本书叫《失乐园》、风靡一时的当时、就在当时如果你去回横滨或者轻井泽有些地方呢，它有些叫《失乐园套餐》的、就配合回个某些情节去做这样。香港相對嚟講少呢類嘅嘢，咁我哋就覺得透過早啲等大家知道可以預時間啦。咁但係呢個唔代表我哋會好僵化嘅，即係如果有一啲好值得嘅活動，佢係要喺短時間之內推出嚟嘅，都仍然有可能嘅，我哋咪加上去咯咁樣。佢話二月份訪港旅客突破400萬人次，較預期更加理想，能夠保持嘅話，全年訪港旅客有望接近5000萬。香港电台记者赖以玲报道。喂，究竟我听到啲乜撚嘢？开心乐园套餐，我就屌你老母，成日买啫，换 premium 冚家铲啦！总理，我临上机之前，就送撚咗开心乐园嗰阵时，换屎路比成套换撚咗俾我嗰啲唔撚同国家啲巴西屎路比啊，冚家铲美国屎路比啊，巴黎屎路比俾我啫！屌你老母，你失乐园套餐，你知唔知你讲啲乜啊？你识啲唔捻识啲，你连失乐园你屌你咩冚家铲边喺个做你都知唔捻知？失乐园呢套系好捻苦嘅，屌你咩不伦之恋嘅戏嚟噶冚家铲，你知唔知乜捻嘢啊？你讲啊，不如你讲啊，屌你咩日本大河剧我捻讲啊碌柒，屌你老母呢班咁嘅文盲，知识水平低劣，通识科零分，屌你咩冷知识完全零鸡包，乜柒都唔捻识嘅垃圾，你学人哋屌你咩引经据典失乐园套餐，屌你老母！开心乐园餐你食过未啊？你老母，喂，你讲下，有好多噶，恋爱世纪，唔系新恋爱，新恋爱世纪黎明做嘅，屌你老味！冚家铲依一个律政强人，系咪你好多嘅日剧木村做嘅，系嘛？冚家铲又依一个嘅柴又依一个嘅印次郎去日本有啲嘅景点，我哋今次去唔捻到，系咪韩剧？好吧，有好多嗰啲嘅屌你做得出嚟，你唔好 call 失乐园啦，死嘅林尾，冚家铲佢两个屌閪屌喺度，屌你冚家铲，屌你咩失佬自杀啊，甩日碌柒，唉，真系屌你咪真系血都呕鸠埋啊，屌你老味，真系你真系点解呢啲咁嘅狗官、閪官、文盲，乜柒都唔捻识，就鸠系几廿万一个月，你老母要我做特首，你老母你班咁嘅捻样，我同你冚家铲全部拉出去枪毙啊！失乐园套餐真系大捻镬啊！你讲下几套日剧系嘛？屌你老味，你讲下咩嘢？系咪从龙子啊？嗰阵时啊，嗰、那个水晶球啊，屌你老味，唔系水晶球，嗰、那个透玻璃苹果系嘛？屌你老味，你讲多几套嗰啲，屌人哋都知道你做乜鸠嘢啊！但系你要唔好忘记，你用呢一个 analogy， 你都系错鸠咗。个原因系点解啊？因为你香港系冇近呢廿年啊，都冇呢啲咁嘅剧。在香港里面去拍啲，你哋全部走鸠晒去拍合拍片啦嘛，大佬，系嘛？你话要攞翻啲香港嘅嗰啲嘅片出嚟，讲翻某一啲嘅景，哦，原来攞喜剧之王系呢一个嘅石澳喺边等度 ，OK， 拍翻嗰啲嘅景点，
但係另外一啲嘅地方，或者係屌你老味閪，冚家產英雄本色啊！依、這、一個嘅天文台山係邊撚度？但係嗰啲拆鳩曬啦嘛，冚家產俾你哋班嘅撚樣破壞曬啊嘛！你老味真係毫無水平啊！真係屌你老味，你就係咁嘅碌柒，真係你唔好撚，我情願你唔好撚講嘢啊！屌 ，first of all， 係嘛？好啦，第二樣嘢，你而家區區燒煙花，係嘛？屌你老味，你區區燒煙花。我預計啦，即係經小弟嘅一個睇法啦。我覺得西營盤一定會榜上有名嘅。OK， 咁啊尖嘴走唔甩甩㗎啦。另外有機會咧，我自己覺得避風塘嗰度咧，即係分分鐘即係屌你老味咧，都會有機會嘅。好啊 ，OK， 咁啊跟住咧，九龍嗰邊咧，沙田嗰邊咧，就沙田嘅依一個嘅城門河咧，都應該都實食冇黐牙嘅。OK， 咁啊，跟住屯門嗰邊啦，屯門河有機會啦，係嘛？咁啊，我唔知西貢會唔會有啦。咁你就諗緊啦，當依一個嘅煙花區區咁樣樣搞，啲人流就擠撚曬人哋嗰個 neighborhood， 到你散人嗰陣時散唔撚切，又鬧出啲屌你老母嘅依一個嘅冚家產嘅依一個嘅交通配套嘅依個問題，你又跟跟住俾人哋小紅書去公審，咁你咪戇鳩？你真係屌你老味閪！觀塘嗰條大渠分分鐘，屌阿 Vidonki 佢喺嗰條大渠裏邊燒啊！講真，依一個嘅麗港城對開嗰度啊，分分鐘有機會啊！咁啊，東涌我唔知會唔會啦，即係太遠啦。咁啊，係嘛？咁但係我覺得依啲嘅地方全部都有機會會啊。西營盤啊、堅尼地城海旁嗰度就絕對係會有機會啊。咁啊，真係賴嘢啊！咁你第一，你擁緊曬啲屌你老味窮遊特種兵去唔同嘅依啲嘅社區裏邊。但係嗰個嘅交通配套，或者係疏散嘅時候，咁點樣去搞呢？係嘛？同埋你海邊就離開出邊就好撚遠，咁變撚咗帶唔帶旺到周遭嘅依一個嘅屌你老母嘅本土嗰啲嘅食肆啊，嗰啲嘅經濟啊嗰方面嘅嘢要考慮喎。嗱，我如果你要真係要做嘅一樣嘢，你一定要考慮嘅就係嗰扎人交通去易唔撚易。第二燒撚完之後，佢哋會唔會去側邊食下糖水啊、吉串魚蛋啊？或者行翻附近食個煲仔飯啊，屌你打下邊爐啊，如此類推，係嘛？你都要近噶嘛。如果會冇鳩離宮咁遠，然後跟緊住睇緊完啊，即刻隔離個地鐵站就屌你冇閃人啊，屌你翻尖水咀轉火車翻大陸啦。咁我屌我側邊啲屌你咩魚蛋粉啊、雲吞麵啊、冚家產兩餸飯啊，咪多得你唔諗少，係咪？係嘛？你一定要諗呢一樣嘢。嗱，我真係唔諗想我擠擠都話屌你老味，我屌你冇見樹。你如果要做放煙花個地方，嚴近內街，係嘛？屌你老味閪！咁啲人一散嘅時候，你都希望佢入去食碗涼粉啦，食個甜品啦，係嘛？食個 tiramisu 啊，係嘛？咁你一走就屌你搭火車走緊咗，或者一走就屌你咪上緊咗地鐵捐緊咗地籠。咁你側邊啲生意就多鳩你唔諗少，係嘛？咁啊，因為最好就喺羅湖坊，咁啊大家近啲啊，唔使落嚟。唉，真係我真係戥香港啲人慘，每一區都要屌你老母。你要依一個嘅招呼，你啲窮遊特種兵要自己貼錢，要自己個社區烏煙瘴氣、煙火連天，令人哋即係你李家超嘅聽下你白偉俊講嘢就即刻諗起2019年黑暴。我哋見到西營盤定即刻全部煙嘭嘭，我就不其然，屌你嗰啲街坊就諗起2019年你班咁嘅撚樣喺西營盤放催淚彈，屌你老味係喺沙田裏邊封路。即刻又令人哋諗起嚇，即係當陣時，屌你老味喺搞緊好多沙田居民係嘛，翻唔撚到屋企。屌你老味喺依一個嘅九龍嗰邊，近理大啊，近嗰度放又即刻諗起理大圍城。沙田嗰邊又諗緊住依一個嘅中文大學嘅依一個嘅屌你老味慘痛嘅依一個嘅經歷，你令到香港人嗰種傷痛嘅出撚曬嚟，係嘛？唉，你真係呢班咁嘅狗官，真係屌你老味係所有嘅嘢就亂柒咁做。結錢冇效果，而笑大方為做而做，屌你冇擾民冚家產累街坊，就係、是、你班咁嘅冚家產正契弟啊！我睇下揾條片播下，唞一唞先，我真係屌撚到氣咳啦，真係，唉！而家幾點啊？哇，十點半啊！咁啊，即係講講黃宗耀呢單 case。好，等等啊！唉，其實嗰個差佬嗰個咩嘢天羅地網線，我都想講嘅，即係講咗黃宗耀先。立法會案今日在西九龍裁判法院判刑，十二名被告暴動罪成，判監四年半至六年十個月，其中不認罪的藝人黃宗耀判監六年兩個月，
而认罪的刘永康和周家成分别判4年6个月和5年1个月。判刑的详情由龙德文报道。辛苦了各位，不好意思啊。多个被告亲友听取判刑之后离开法院，包括艺人黄宗尧的太太和刘永康的女友。案发在2019年7月1日，大批示威者冲入立法会进行破坏。站位法官李志豪说，立法会具有宪制地位，示威者的行为极具侮辱和挑衅，意图削弱甚至推翻政府，所以即使暴动程度没有理大暴动那么严重，但事件影响深远，决定将量刑起点分三级，分别以6年半、6年9个月和7年作为量刑起点。12个被告分别被判监4年半至6年10个月。黄宗尧、刘永康和周家成全部暴动罪成，不认罪的黄宗尧判囚6年2个月。法官说，刘永康在最早阶段认罪，扣减刑期之后判囚4年6个月，而去年10月认罪的周家成就判囚5年1个月。法官判刑的时候说，同意黄宗尧的行为不涉及暴力，但是说即使他只是逗留5分钟，都会壮大示威者声势，促成暴动延长，短暂逗留并不是求情理由。至于周家成，法官说他涉及的行为极严重，多次撕烂基本法小册子和展示港英旗，说在严肃的立法会里面，所有动作都有象征意义，令到众人情绪升级。同样认罪的刘永康就被判监4年6个月，法官认同他没有使用暴力，但是说他属于积极参与，同示威者讨论去留，又呼吁金钟的示威者留守，属于领导角色。认罪的前港大学生会会长孙晓兰判囚4年9个月，而不承认暴动的吴志勇就被判囚6年8个月，其余5个被告分别判囚4年7个月至6年10个月，当中刑委和暴动罪成的林锦军刑期最重。至于2个暴动罪不成立的记者，包括时任城大编委记者黄家豪和时任热血时报记者马启聪，进入或者逗留在会议厅范围，分别罚款1000和1500元。判刑最重的被告林锦军，因为用铁马破坏立法会大门的玻璃，法官说他引发后来的占领立法会事件，所以用7年来做量刑起点。 NTV 记者龙德文报道。拖都要拖到呢，即是现在23条要立法定了那些刑罚，大家你看到那些定的刑罚和23条定的刑罚其实就差无几啦。其实就是现在还有那么多那些47人案未判，那些其实都很等于闭翳，咁你都可以想到咧，其實佢就一定要通過咗23條，知諗到明確所謂嗰啲嘅煽動罪啊，屌你老尾謀反罪啊，我都費事講嗰啲咁閪嘢啊，即係大概5年、7年、10年啊，終身啊，定係點撚樣，係嘛？咁你黎智英，屌你老尾為緊咗要搞鳩黎智英囚終身，咁你就屌你老尾閪整條23條出嚟，累香港同你陪葬。今晚喺呢一個嘅MHK 每週通訊，我就可以同大家去講講啊，同阿超哥都有分析過呢一樣嘢。咁所以好明顯就而家佢就因為23條要定撚咗個刑罰係要咁撚重啦，咁然後咧跟撚住你啲人案件累積到屌你點死拖爛拖，夠等都等撚到依個時間裏邊有依個咁嘅量刑點，咁你犯啲類似嘅罪就可以用依個刑罰嚟罰鳩你啦。咁你都知撚到啦。咁如果黃宗耀入撚咗去個屌你俾個垃圾屋嗰個邊露一露面，5分鐘都唔撚夠，屌交個電池叉電袋俾人走去出翻翻嚟，咁你罰人哋6年2個月。他在入面有没有将屌你老母葉柳张相屌你去打飞机，有没有屌你老母在冚家铲颜射屌你老母在凡除晒衫那个屌你老母的 poetry， 有没有割勾烂屌你老母曾玉成的肖像，是吗？有没有屌你老母烧港共旗，有没有屌你老母在冚家铲揈个龙狮旗，乜柒都没有，只是只不过入去拎个叉电尿袋屌你老母在给个朋友然后就走。他做过什么东西？他只不过做一件事很戆鸠，就是屌你老闆他没有人戴口罩。大家搞清楚，姜木不是鱼翅，姜木是喝大了跟人家吵架被人家拘，不要胡乱帮人家添光环、OK？ 不要将这件事升格到屌你老闆什么东西 共匪他走去杀他行刺他，有牌都未到他了，不要想他喝了大了，屌你老闆跟人家吵架被人家督背脊、啊、现在看看新闻先、啊、大家 OK？咁啊，陈同佳，屌你老母杀人放火啊，真系弃尸！你老尾系而家就冇捻得掟佢坐监，更加喺深山里面风凉水冷，食得到肥肥白白，日日打机过活，杀捻咗人啊，一尸两命啊，弃尸啊，
可以逍遥自在。我只不过入去乜柒都冇做过，屌你老味交低个叉电器，咁就啱翻出嚟坐六年两个月，冇谂办法噶。你鬼个你做公众人物啊！而家你要叫佢公众人物 ，OK， 就系因为佢系公众人物，佢肯行出嚟就要棒打出头了，就棒打出头了。等呢啲有头有面、有 popularity 嘅人，唔敢再表态政治嘅取向，唔可以参与社会运动。如果唔系，黄宗耀就是榜样。你而家你就系似嗰啲屌你老尾閪嗰啲嘅冚家铲嗰啲朝廷鹰犬，捉捻咗个捻样，攞捻住个人头，屌你老尾边个再反清复明嘅？呢条个捻样就系榜样，跟捻住吊捻住个人头，屌你老尾冚家铲吊捻咗过年，立捻咗表到叶头族嗰啲缩捻咗咁捻细，佢根本就系要用呢一种嘅方法杀鸡儆猴，屌你老尾閪冚家铲树立咗一个嘅屌你老尾嘅。嘅刑責嘅一個嘅伎倆，又嚇鳩你香港人個個都唔撚出聲。如果你問我，梗係唔撚 make sense 啦、啊！你殺人放火嗰啲，屌你老闆你破得咁撚興，黑警嗰啲，屌你老闆喺冚家產搞大肚婆啊！嗰啲屌你老闆喺知法犯法，又社會服務令，係嘛？屌你老闆黑警去偷窺拆裝啊！嗰啲咁嘅嘢，冚家產罰得幾撚輕？有冇坐六年咧？係嘛？如果你問我，啱啱有一個七啊個新聞，我冇點特別係分析嘅，就係、是、你依個黃絲雅染撚咗霧廢，中撚咗招，隱瞞依一個嘅屌啊自己嘅行蹤，偽造文件去玩呢啲嘅紅門宴，將啲病毒散撚咗入去社區，屌你老尾係跟撚住社區裏邊，雖然係後期，但係仍然有好撚多人因為你咁撚樣走撚咗出去。令到擔心，屌你估計唔到個疫情點樣喺個社區裏邊擴散，而要繼續要戴口罩，繼續要動態清零，繼續要逼鳩你打針，繼續老人院唔撚準探，繼續屌你老闆喺冚家產瀨撚咗嘢，屌你老闆 ICU 裏邊唔撚準入都去睇人哋最後一面，屌你老闆係搞撚到幾撚多企業門市。生意冧檔，經濟無可限量、無可估量嘅依一個嘅屌你乜嘅損失，因為你咁撚樣而累死咗幾撚多嘅屌你乜無辜老人家，搞撚到幾撚多人打針之後可能有併發症而又死鳩咗。喂，你黃絲啊，你冚家產，你落地獄200,000次啊，你都彌唔到你嘅責任啊！你特區政府你判佢乜撚嘢？你判佢160小時社會服務令啊！你嗰個對社會個衝擊嚴重嘅沉重影響，人命經濟嗰個傷亡，你冇得估計。但係你已經係屌你老闆喺冚家產，係因為你咁撚樣，唔多唔少，你嗰個嘅 negative impact 大啊，定係你老母閪你黃宗耀入去行個圈，擺低個屌你老母嘅依一個嘅屌你乜嘅叉電器大，你而家屈鳩佢。睇撚完你入到去煽動，你任鳩你講，我夠可以話屌你老尾閪冚家產黃絲啊，累死屌你乜幾撚多個婆婆，害死幾撚多個公公，搞撚到幾撚多生意冧檔啊！大家鬥大家講啫嘛。嗰、那個國泰機師屌你老尾落去食碗魚蛋粉就屌你老母踎監，你檢檔得通啫？已經出咗防疫令，你就仲要去冚家產紅門宴？你累死幾多人？你夠我夠可以話呀！屌你老味，你冚家產死人無數，生意執笠無限，香港人經濟損失好撚多，家庭破碎呀！屌你老味，最後一面見唔到啊，情感損失啊！我夠話俾你聽，你個做法可能分分鐘比屌你老味黃宗耀更加大嘅依一個影響咧，係嘛？你老母你仲要偽造文件喎，你刑事嘅喎，你160小時社會服務你，你黃宗耀，我覺得你有啲乜撚嘢破壞？佢只不過係攞咁撚多個人喺個垃圾谷裏面，係唯一一個因為冇戴口罩俾你哋捉鳩到 ，OK？ 佢又冇搞破壞，咁你捉撚到一個打爛曬啲嘢啊！屌你滑鳩啊！屌你咪葉柳個樣嗰個，咁個冚家產咪終身監禁，係嘛？你係揀砌鳩佢噶嘛？你有幾撚響影響憲法啊？有幾撚屌你老闆喺冚家產，你哋自己冇面，覺得個撚樣走出嚟，屌你老闆冚家產詆毀你，令到你哋收家，令到你冇面，你覺得屌你老闆落鳩你面，你而家公報私仇啫嘛？公民去表達自己對個政府嘅施政不滿，上街和平訴求，
你哋唔够柒听，出动屌你老咩武力镇压，官逼民反，屌你老咩入你个议会里边表达佢哋对呢个政府嘅不满，你哋就要检讨你哋嘅施政，屌你咩系几咁冚家铲奔走，而你话叫啲市民走出嚟去搞下你破坏宪法，你个吔屎啦！所以黄宗耀因为冤狱，系政治监，系屌你老咩喺冚家铲拱佢出嚟，屌你老母祭旗，拱佢出嚟，屌你咩发泄怒气。拱佢出嚟，屌你妈吓鸠人交人头，但系屌你个尾閪，佢而家佢好有骨气，我都好佩服呢位嘅先生，死都唔够认罪。屌你老尾閪，阿梁永康，我即系虽然我同你一声声一场，系嘛？你入嚟我哋嘅节目里边录个影，讲真，你而家求饶认罪，屌你老尾閪，你减得个一年半载，挨埋佢啦，认乜卵啊？你摆卵到明，屌你老尾閪就是因为被人家老屈，认乜卵啊？唔卵认，有啲骨气，最多咪好似佢咁啊！屌你咩？两年六年两个月，最劲嗰六年八个月，系嘛？认乜卵嘢啫？你认卵咗，又被人家笑鸠你，又要被人家屌你话你冇卵用，又要话你被人家屌你有乜染仔督灰爆嘢，原来真系悭得个年纪，系嘛？屌你个尾閪！嗰阵时戴口罩系正确，其实戴唔戴口罩都系冇紧问题，千祈唔好俾佢点捻咗上先系正确啊嘛，大佬呢一个就系真啊嘛，阿紧张大师，啱唔啱啊？好唔好？你认乜捻嘢罪啫？摆捻到明就系冤狱，完全都唔捻认罪，大家咪唔捻认咯？屌你个尾！我系一个人质，我系一个屌你个尾嘅呢一个嘅屌你尾俾你捉捻到嘅贱夫，我系一个俾你捉捻咗 capture 咗嘅屌你个尾嘅冚家铲。落系你手上面嘅，你要打要个，唔谂 defend， 唔谂出声，你要判咪判咯，屌你老母咁样，最多告埋我藐视法庭一笨残，系嘛？你起码有乜个尊严、年纪？屌你老味系，你人哋会减刑俾你咩？人哋减我几个月俾你，系嘛？你系咪戆鸠？认乜捻嘢罪？而家嗰啲去督灰黎智英嗰啲，我都费紧事开嗰啲捻样嗰啲名，屌你老味为捻咗自保，系嘛？然后跟住出卖人格。吉屎忽，你都共产党会真系放过你咩？捻样要守，系嘛？但系你反捻直，你都系要屌你个屁閪，做啲嘢对个社会嘅，对个政府嘅不满，然后跟捻住你而家认错，有咩好错？根本由头都冇，都冇错到，系嘛？屌你个屁閪，做咩你要认错？冇错到啊嘛！大家做嘅嘢系正确，咁咪认乜捻嘢罪啊？你要屈咪屈屈捻到尾。屌你个尾啊！反正大家都大镬化嘅，食下里边嗰啲薄喺度透明嘅，屌你个尾嘅肥猪肉、干精产、硬喺度沙咁样嘅石，最多有病唔肯睇医生，我喺里边就屌你咪日日做囚徒健身，练喺度屌你咩冚家铲，大家屌你咩 Brad Pitt 咁样大只，吹啊！屌你第时一个嘅屌你话黄之锋出嚟翻嚟变咗筋肉人啊！屌你老母冚家铲，屌日日里就粗嘢，系嘛？你老母系。你咪真系正仆街嚟嘅，真系！屌你老味，认乜捻嘢错啫？你认错都系咁捻样，认乜捻嘢啫？系咪啊？咁啊，我有信心嘅，讲真，点解咧？因为到最后咧，即系一定会帮佢平反到，或者即系唔需要吓，即系自然会有人屌你味到第时，即系我有信心，即系有一个信念，佢哋即系挨呢啲咁嘅冤屈，将来会有俾翻佢哋啊，补偿翻俾佢哋啊，同还佢一个公道，系嘛？你老味系。所以你話個 weekend 你咪好撚猛啊！猛撚到屌你個俾嘅冚家產，你成個 weekend 你真係睇個政府倒雲逆施到咁撚樣，你係咪屌你老味閪冚家產？你係咪真係火都嚟鳩埋啊？係嘛？好啦，而家去到依一個嘅10:42，講埋再依個新聞就完啦，要休息啦我都。特個安全網我下星期三先講啦 ，OK？ 大昌行又講咗，其實依一個咧上個禮拜都要講嘅，即係講翻嗰個 TikTok 嗰件事 ，follow up 翻。啊，唔好講依家，講特朗普啊，特朗普依家好笑啊！黨競逐總統嘅特朗普拉票嘅時候，講到若果當選，唔會再俾中國汽車進口，又警告如果落敗，國家將面對嚴重後果。Now, if I don't get elected, it's going to be a bloodbath for the whole... That's going to be the least of it. It's going to be a bloodbath for the country. I don't think you're going to have another election in this country if we don't win this election. 總統拜登的競選陣營批評特朗普想重演國會山莊騷亂。
呼籲美國人用選票反對特朗普的極端思想和他對暴力復仇的渴望。Hello， 列大夫你好，你而家自己起身入嚟啊 ？OK， 咁啊，列大夫好多人想你讲阿姜木啊，咁啊，谂下集下个星期列大夫中医教室你先讲啦。而家喺台湾了解佢真实嘅情况。OK， 咁啊，等你下个礼拜我哋再录影嗰阵时，可能你讲讲啊，你探佢之后嗰个情况系点样啦吓 ？OK， 咁好啦，咁啊，嗱，大家唔知喺 weekend 有冇睇过一条片，就系呢一个嘅拜登，咁啊。不知道他戇鳩鳩定即刻呆呆滯滯咁樣樣，冇食藥啦，定係冇食啲血清素，定係點樣樣？唔撚知自己喺邊，揾唔揾到個玻璃門？戇鳩鳩要摸下，定係點樣樣？卒之有人要帶路帶佢，屌你老尾閪，冚家產出個門口！哇！我見撚到依條片，我真係屌你老尾！小班佬離奇撞車講唔講啊？哎呀，小班佬離奇撞車原本想講嘅，不過唉、哎、都係算啦，留翻星期三先講啊，等多啲資料先。嗰個撚樣唔知做乜撚嘢，撞鳩咗幾架車，兩三先講好冇 ？OK。咁啊！你见捻到屌你拜登咁捻样，人哋屌你俾佢选总统，我睇咗完之后我真系有啲惊啊，系嘛？喂，佢真系老人之外呆捻咗喎，真系 dementia。哎呀，我喺边啊？我食咗饭未啊？我贵姓啊？先生你系咪姓陈啊？我有冇换片啊？咁啊，哎呀，赖咗屎啊，赖咗屎啊！哎，快啲去换片，咁捻样啊，系好捻恐怖啊！嗰条片你睇紧完之后，咁你谂下，你今次呢一剂嘢，如果特朗普真系顺利出到闸，对捻住个拜登。如果你都仲系要选个拜登嘅，咁啊真系屌你老味閪，冇捻嘢可以讲啊，系嘛？咁好啦，咁但系大陆佬咧，其实都已经打捻定输数噶啦 ，OK？ 大陆佬都打捻定输数噶啦，因为佢已经预捻咗，屌你老味閪，佢哋要谂定啲对策，就系当阿拜登输鸠咗，特朗普做翻总统入主白宫嘅时候，佢哋真系閪冧啊！嗱，而家咧，你我唔知大家有冇收到消息啦，即系有消息放出嚟咧。習近平咧，今年六月咧就過法國就見阿麥克龍，咁啊，因為前一排麥克龍啊就去過廣州，咁啊，習近平嘅撚樣就落去廣州同佢傾偈，咁啊，啱啱法國咧就屌你老尾就要將依一個中國嗰啲嘅電動車咧，因為佢個碳排放啊，唔知電動車點解都仲有碳排放，我都唔撚知點樣樣嘢，咁但係總之立個規矩出嚟話佢就超標，唔撚係有啲可以值得有優惠嘅，屌你尾嘅進口車，總之要打碎碎嗱，大家全世界。都知撚到而家中國嘅電動車嗰只比亞迪 ，OK 就用好撚 cheap 嘅價錢傾銷去全世界。但係大家全世界都知撚得到，如果俾你中國嘅電動車入撚到本土咧，就真係含得撚橡皮糖，因為你啲程式啊各方面嘅嘢，佢突然之間屌你老尾閪要你啲電動車突然之間停電，又或者突然之間死火，或者你個屌你老母嘅自動導航屌你老尾閪冚家產，要去行東你去褪後，你就撲街。是嚴重的國家安全的問題的。大家如果有看到、前一排、Julia Roberts 和 Evan Hawkes 做的那套戲呢，講第三次世界大戰爆發，他們剛剛整班人就在一個不知道很偏遠的地方度假，就避了核爆，但是呢就開始那些核輻射蔓延的時候，世界末日 Apocalypse 的那個情況，他其中有一幕就是打世界大戰的時候，那些電動車突然之間停，突然之間嘅屌你老母嘅依一個嘅屌你老尾嘅撞車，突然之間嘅屌啲自動導航全部失靈，咁我諗即係唔多唔少咧，即係依個情況咧，大家都可以估計得到。如果你俾大量嘅中國嘅電動車入境嘅時候，如果裏邊有不死或者可以俾人 hack 到佢個電腦，出現一啲嘅情況，佢要對抗你嘅時候，你諗下成個倫敦癱瘓，成個 New York 上面嗰啲嘅 highway 死撚曬火，又或者嚴重嘅交通意外嚇，屌你女人死啲小朋友。真的含得撚橡皮糖，所以一撚定，屌你老尾閪，係唔撚可以俾你中國嘅電動車做大。而中國電動車點解可以做大？因為佢係 cheap 撚到你冇人信。嗱，英國就好撚醒啦，英國啊，印度城，如果大家有睇呢個香港人，唔係所謂英倫 low T 咧，你就好記得我哋喺英倫 low T 裏邊有講過，當時啊印度城要將呢一個嘅電動車普及化嘅呢一個嘅法案推遲多幾年，點解啊？就係、是、如果佢屌你老尾喺突然之間要全部成個英國都用緊電動車嘅依個時候，咁你啲而家啲英國啲經濟啲人咁撚閪冧，係嘛？梗係買平嘢啦，咁啊買你啲比亞迪啦，咁你就比亞迪滴聲啊依劑，咁你就含得撚啦。國家安全有受到好撚大嘅問題，咁所以咧，全球咧都係要將你依一個中國嘅電動車要杯葛、boycott，
你咪去翻益你啲伊朗好朋友咯，你輸去依一個嘅緬甸啦，賣去北韓啦，屌掟去俄羅斯啦，你唔好千祈唔好嚟屌你老尾喺加拿大添啊！但我都好撚驚啊，杜魯多條嘅冚家產，屌你老母通翻賣國，係嘛？一陣佢屌你尾俾大量嘅中國電動車入境，我哋真係冚得撚喺列治文，屌你老尾喺有中國人，屌你老尾喺仲有中國嘅女車手，屌你老尾喺仲要揸電動車。屌你喂，仲要揸中国生产嘅电动车，俾中国人揸，仲要俾中国嘅女人揸，哇！屌你老味啊，已经系打开门口，屌你冚家铲嗰啲嘅冚家铲电动导航嘅导弹啊，入捻晒嚟，屌你乜嘅列治文，喂，我老豆老母仲系住紧，屌你老味列治文嘅，何良茂都做紧列治文嘅，的初喺列治文做紧嘅，我班老友亲戚啊亲人啊，全部屌你乜生命受到严重嘅危险啊，依一个嘅威胁啊，你话我惊唔捻惊？系嘛？屌你老味系真系我惊过你啊，大佬，系嘛？大陆电动车系唔捻俾你入得口，所以咧 ，Donald Trump 咪做一个非常之正确嘅嘢。中国其他啲车点会入得到口啊？佢讲嘅就依一个中国嘅电动车，而全世界都醒觉，已经知道中国嘅电动车系好严重嘅依一个嘅国家安全，系对住一个国家系好捻危险。同埋唔好忘记，中国蜘蛛的会爆炸的，大家都知道，大家都了解。成龙也说过，中国蜘蛛大会爆炸，尤其是系呢啲电池，一家突然之间架车屌你咩行啊，砰爆炸，咁啊行得紧。加拿大多唔多人揸 M G 系咩 ？M G 系乜捻嘢嚟？我唔即系 Full Form 系咩 ？M G 系嘛？系嘛？咁你真系惊唔捻惊啊？所以屌你老尾系嘛？一等定为国家安全着想，拒绝中国会爆炸嘅，屌你老尾冚家铲，分分钟落咗北市嘅依一个嘅电动车。可保平安，再加上限制佢哋啲 chips 嘅依啲嘅出口，截佢嘅死穴，等佢班咁嘅撚樣冚家產冇嘢出去，一窮二白就啱噶啦，係嘛？中國電動車不能入口，非常正確，係嘛？特朗普做得啱，咁啊見撚完拜登咁嘅情況咧，我都係等美國人驚啊！即係美國人而家玩 TikTok 忽撚曬噶嘛？美國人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啊！依一個嘅食芬太尼食到戇鳩鳩嘅美國人話住嗱攞支槍互相射大家，係嘛？屌你老味閪癲撚咗啊嘛！所以我真的怕他一旦继续要选拜登臨莊，那就真的臨得了橡皮糖，真的是吧？那就好了，那就自己大家醒牌了，你不要贪便宜买的中国电动车。那就香港都恭喜大家，中国香港 MG 中国那个的是不是英国那个的牌子啊？不是很留意啊，是吧？ OK， 不是很留意这样东西啊。所以啊，就是香港的朋友，就是如果你的老闆要买这个的中国电动车，咁啊，即係祝你好運啦！咁啊，香港特區政府啲巴士啊，屌你老尾閪，將來啲小巴啊，全撚部都係一定係中國入口啊！香港嘅朋友真係屌你老尾閪冚家產，你真係睇撚住啊！少啲出街，唔出街真係可保平安啊！真係咁樣樣。好啦，今日唔講咁多啦，今晚會有依一個嘅通訊站，咁啊今晚會重播《香港奇案》。OK， 咁啊《香港奇案》咧係我覺得近排依一個做得幾好嘅其中一集，希望大家去捧場，即係。一个很卑微的低下阶层的朋友在一个的屋邨里面发生一宗的惨案，而显示到一个社会的这个对于弱势社群的这种的忽略和弱势社群的这种的无助，那这宗案件很发人心醒的。那我也会重播回这个的鳄鱼信箱，那希望各位老友记，如果大家有什么奇难杂症啊，都可以send去 WhatsApp 去69021491俾阿超哥啊，鳄鱼信箱攞解答你哋嘅依一个嘅问题。OK， 咁啊，奇案已经出咗街噶啦。咁啊，而家大家如果今晚睇唔切直播嘅，就可以上 MH YouTube 第一台睇翻。OK， 咁啊，听日就会有依一个嘅大院有乐嘅廖山明嘅依一个纪念特辑，同埋叶大夫中医教室，听日咧就会做鳄鱼谈嘅。嗱，各位老友，真系你哋唔肯支持，唔肯支持我哋嘅助养计划，唔肯 subscribe 我哋666蚊多送一个月喺三月底之前就完噶。你想想我們真的做多少事， Weekend 日日都有節目你看，昨天星期日你們都有攞一碌街，我們看這個 St. Patrick Day， 我們真的對著你們有突的了。 OK， 即是你們不能支持我們，不能去介紹多些人聽，或者打賞啊，醒我們 助養我們 subscribe 我們的月費，你真的我們真的做到閪冧，即是我不是為了要賺錢，而是希望台可以繼續營運下去，即是說到氣咳，即是很靠大家的這個支持。OK， 到啊，咁啊唔讲咁多啦，11点都嚟紧啦，我要休息一阵间啦，咁啊应该要做埋大院啲后期。OK， 好，今日系咁多，拜拜。OK， 咁啊星期三见。OK， 拜。
嗰陣時咧，咁啊睇一本漫畫書，就係、是《龍虎門》。咁啊睇《龍虎門》咧，後邊咧就成日都有一個地方，我就咪曬佢每一隻字嘅。咁、那個就叫做《玉郎信箱》。咁啊好多一啲嘅筆即係讀者啊，就成日咧就去寄信咧，就俾阿黃玉郎，咁啊問佢好多嘅問題，問佢揸幾時揸保時捷啊，又問佢即係《龍虎門》裏邊邊一個嘅武功係好啲啊，咁啊如此類推。又問佢有冇去同邊個女明星有一手啊嗰啲咁嘅嘢，結咗婚。係啊，咁啊，所以咧，即係好多人咧就係靠咧就係 send 啲信咧去玉郎信箱咧，就問阿黃玉郎咧就係佢呢啲嘅個人嘅嘢咁樣。咁啊，同而咧就喺度咧同啲網即係啲筆友咧，即係就建立一個嘅互動嘅依一個嘅關係。咁啊，因為最早期嘅咧，即係喺70年代咧，就我就係見到啲粉絲啊，同埋佢哋即係仰慕嘅一啲嘅作者咧，就係、是、溝通的一個渠道嚟嘅。咁啊，今日搞貓俊咧就問我一個樣嘢，喂阿鱷魚，你幾時翻嚟香港開網聚？我哋要翻條撚咩？你有國安法係嘛？即係大家都會擔心我一個咁啊嘅安全啊各方面嘅嘢，又唔俾我翻啊咁樣。咁但係可能有啲 fans 又好想即係同我傾下偈啊，即係了解下我近況啊，又或者問我一啲嘅問題啊。雖然咧而家我都有好多嘅 program， 咁但係始終都係喺一個嘅隔咗個熒光幕啦，又或者隔咗個 chat room 啦咁樣。咁不如咁啦，就即係亦都係可能係咁樣答問題，答得唔夠深入。嗱，我而家一於開個鱷魚信箱，咁大家呢如果有啲咩嘅問題想我解答你，又或者想了解一下我哋嘅近況啊，又或者大計啊，討論一下我哋節目裏面嘅一啲嘅地方邊啲做得好與唔好啊，咁都歡迎大家呢都可以 send message 就係去69021491，重複一次下我哋 WhatsApp 69021491，咁留低一啲問題俾阿超哥。咁然後我就會篩選下，覺得邊啲問題咧就係唔係玩嘢嘅，唔係搞事嘅，唔係人身攻擊嘅，亦都唔係咧就係即係講咁多人哋啲私隱啊陰質嘅咧。咁我都或者如果你想要知道，我都可能會著兩個俾你知嘅，冇傷大雅嘅情況之下。咁啊，一於大家踴躍啲 send message 去69021491嚇，俾個鱷魚信箱。咁而我就會喺 MIHK YouTube 第三台 Channel 3逐一去深入嚇，唔會少過五分鐘去解答你嘅問題嘅。OK， 咁啊會擺翻喺第三台同大家分享。咁但係你如果 send message 咧，咁你都記得話俾我聽你叫咩名字，因為我起碼譬如知道嗰句阿 wing wing 啊、阿廖小姐啊、定係阿假貓進化名嘅依一個嘅甜絲絲啊，定係點樣啊？咁我都會知道係邊一個 send message 俾我啊嘛，係嘛？咁好啦，留名俾我69021491，俾個問題我，俾鱷魚信箱逐一同你深入解答。各位 MHK 的观众注意啦，由2022年1月1日起，鳄鱼潭只会上传到 MHK.TV 的网站和 Patreon， 只供会员收看，每月并会上传不少于10条的影片。如果各位想继续支持鳄鱼潭的，可以去下列 MHK.TV 的网站付费，和到 Patreon 注册会员。